Hello，係咪開始咗咧？Hello，大家好啊！係咪好多人期待我呢一個直播咧？Hello，啊，係咪開始咗啊？應該係開始咗啦。嗱，今日我哋特別嘉賓咧，大家應該係望得到佢，就係叫朗拿度嘅。Hi，得，大家。哇！你係第一個入嚟 hi 我哇喎。Hello，咁早入嚟支持你哋頻道嘅，你哋個頻道都幾多粉絲嘅喎。阿聽你好。我第一次上嚟都有啲驚啊，我唔係好敢講嘢㗎。你知啦，你屋企有多隻仔。係啦，因為你係我特別嘉賓嚟噶嘛，咁我每一次都會請一啲唔同嘅人上嚟啦。有陣先啊，個絲襪翹到我啲眼睫毛。呢啲眼睫毛咁長嘅咩？個架底毛都好長。你咪買個頭套買細咗俾我啊？同對上一次嗰個絲襪一樣啦，個絲襪係加大嘛，呢一個係加大啫。Hello，洪哥你好啊！你食飯未？因為你煮飯未？啊，今日嗰個特別嘉賓係朗拿度啊！你可唔可以問我仲有幾多個呢啲咁嘅頭套啊？你好，大家好。我個嘴有冇歪喺度？個嘴咧，而家去咗個鼻嗰度啊！依個咧，你哋都係喺個鼻嗰度，你可以拉翻落啲。係啦，啱好，係。OK。係啦，你而家大家依家係咪全部都喺度 home office 時間啊？全部 work from home 啊 ？work from home 係。而家 work from home 唔使做咯喎。唔使做咁樣啊？係咪？你好。Hello，洪哥好，大家好。洪哥好。啊，洪哥係忠實粉絲嚟嘅。係啊。我每一個貼文，每一樣嘢咧，即刻 like 啊！佢係第一個嘅真係。係啊。呢個真係見到啊，已經。係啊，好犀利嘅。係啊，即係分分鐘秒秒鐘都係留意住我哋 channel 嘅。係啦，咁啊依家啱啱落完大水啦。喂，但係有太陽出喎，即係嗰啲叫咩？雨後有太陽喎。雨過天青啊！係咯，雨過天青咁樣。我先揾啲我哋張台咁污糟嘅喂。係啊，近排冇乜抹台啊。喂，兩張紙都冇啲先得。你咁多老泥喺度，點解喂？點解？嗰啲咪絲襪嚟㗎喂？你頭先揾咗個絲襪出嚟。唔係啊，你個 mouse pad 啊，你係咯。Hello，大家好。呢度嚟㗎。哦。係嘛？其實咧，呢件事咧，你講住先。我喺新聞裏邊睇咗好耐㗎啦。咁啊，但係趁大家翻工唔係好多人睇嗰時講啦，你知都係嗰時講，即係評論嗰啲茂利又走入嚟説三道四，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係咪先？等埋師媽翻嚟啊！咁啊，由於我哋要滾出馬來西亞咧，聽講話要，咁我哋梗係要回應一下呢件事㗎啦，係咪先咁講？亦都希望嗰啲叫我哋滾出馬來西亞，係叫你又唔係叫我哋，係叫你滾出馬來西亞啲朋友咧入嚟呢個 YouTube 嗰度，即係佢哋咧有一班粉絲咧，唔係粉絲 sorry，係應該有班 layman 我講錯咗，有班 layman 咧。我從來唔叫佢哋係粉絲嘅呢一班。有一班其實應該首先咁講 ，YouTube 同 Facebook 咧，食晚飯吧，晚安各位朋友，食燒肉飯，係啦，咁跟住咧食飯啊，食飯咁早食嘅喂，5點幾食飯嘅，你應該年紀唔輕噶啦，5點幾食飯。咁咧，我想講係咧 ，Facebook 咧，你體驗唔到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咧，大家粉絲嘅智慧群咧，其實係有段距離嘅。首先第一樣嘢見到就係，你見到咧大部分 layman 啦，即係嗰啲動高腳、北腳趾甲尾跟住飲親嗰班咧，通常係睇 Facebook 嘅。咁同埋佢哋係嗰啲，即係嗰啲文化水準咧，應該係最即係 B40嗰班文化水準咧，係即係比較就係 Facebook 嗰度多。係啦，啲 level 好高㗎咁樣。係啦，咁樣，所以你見到佢哋好明顯咧，佢哋嗰啲群情洶湧啊，即係冇智商一個叫一個啊，跟住一個有拉攏一個啊，
跟住就話點咧，嗰種效應咧係特別高㗎，因為嗰啲冇智慧嘅 layman 啊，同埋嗰啲即係嗰啲羊群效應咧，就係喺呢種地方裏面出現㗎嘛。係。咁所以你見到 Facebook 嘅群眾咧，好明顯咧係同 YouTube 咧係兩種嘢嚟。我都叫話講寫文章嗰人唔好寫得咁複雜㗎啦。唔係，其實唔係淨係 YouTube 喎。我想講，首先體驗咗個文化先喎，即係 IG 同一時間係有呢個貼文 ，IG 其實係得2個留言。其實咧成個貼文咧，一陣先我講咩貼文啦，但係好多人可能知，亦都有啲人唔知啊。如果唔知嘅朋友就先至問啦。喂，攞開個 iPad 先，因為應該反光啊。唔使睇到啊。睇到啊？睇到啊。你反光啲咩？睇到我啲電腦睇到啊。睇到。咁咧就我睇下啲聲咁嘅啫。咁咧就 IG 咧，咁咧就冇咁群情洶湧嘅。係。咁咧其實咧成個 IG 咧喺呢個貼文嚟講咧，係只不過得3000幾人睇。但係咧 Facebook 咧係居然有成60幾萬人睇。咁但係同一個貼文嚟嘅，同一時間出嘅，兩邊。咁跟住 YouTube 咧，其實甚至乎冇人評論添，係冇人關心呢件事嘅咁樣樣。你就睇到嗰啲智慧群嘅分野係咩啦？即係其實有讀書同冇讀書嗰啲人睇緊啲咩咧？你又睇到啦。即係咁講，即係其實嗰班成日講粗口，周圍喺度嘈冤巴閉啊，咁喺度鬧人哋啊，少少嘢就喺度嗶哩吧啦。即係其實有時都未睇清楚就 bra 定先。佢用對腳嚟或者用個手嚟做嘢，佢唔係用腦嗰班嚟做嘢嗰啲咧。咁咧就大部分都係 Facebook 嗰度。哇 Kiki 你話講你下午餐嚟㗎？咁你真係好嘢食喎。係咯。咁你見到咧，成件事係咁樣嘅玩法嘅，而且咧，佢哋咧係大部分係得閒冇事幹嗰班嚟。即係如果唔係佢哋唔會成日真係3個鐘頭真係排隊食一碗麵啦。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其實根本上你見到嗰個群眾或者群族咧係有一定嘅分野先嘛，係咪？係啊，所以嗱，如果你係我不嬲 YouTube 嘅 fans，即係你 lucky 啦，即係你個 level 咧係高啲嘅。係啦。咁咧，其實我想講嘅係馬來西亞嘅朋友咧，其實真係應該要反省嘅。真係要反省嘅。即係我見到人哋咁嘅文章，我睇到。係。點解？即係我睇到人咁寫，我覺得要反省咯。真心要反省。點解咧？你諗下，好似你堪稱自己自我澎湃嗰幾種嘢食啦嚇，咩豬肉粉啊，咖喱麵啊，咩仲有隻咩豬肉粉啊，隻細粒方形嗰隻叫我突然間諗唔起啲咧，色間莊啊，咩三間莊豬肉粉，三間莊豬肉粉啊，什麼豆腐釀料啊，咁啊依家就西都魚丸啊，係咪？西都魚丸其實只不過其實一樣啫。咁啊嗱，怡寶嗰個雞絲河粉啊，係咪先咁樣？咁其實呢啲係你哋即係叫好光榮自己有呢幾種美食嘅一個地方啊嘛。對唔對啊？對啊嘛。咁其實而且你每樣嘢食之後咧，譬如你嗰個豆腐釀料，你又會加個安邦喺前面嘅喎。係。安邦釀豆腐咁樣嘅喎，係咪啊？啱唔啱啊？係。雞絲河粉。等陣先，等我哋做埋個直播，即係揾你，你等一等啊！你係咪想上鏡？係咪先咁講？帶阿侵過嚟上下鏡先，未到你發言啊！我帶阿侵過嚟先。阿侵有嘢想講，侵你又想過嚟上鏡啊？侵，嚟媽咪度上鏡嚟，過嚟啊！過嚟同大家講聲 hi， 侵過嚟，先把鏡頭喺呢度啊！你冇俾我啊！嗱，你俾個鏡頭喺度，好俾。侵見唔到個樣，佢會驚噶喎。侵好犀利噶，侵。佢走啦。侵睇到啊？我走啦。啱啱嚟到呢個位置，侵睇到啊？哎呀，啱啱一下睇到半隻咁樣。咁咧，我哋由得佢喺屋企搞過你佢。咁咧，呢個叫做怡寶雞絲河粉啊。仲有啲乜嘢有地方名嘅美食啊？有佢啦，試問我啲背景音樂嚟啫。仲有咩嘢食嘅有嘅先嘛？蝦麵啦，係嘛？咖喱麵啦。唔係啊，咁你咩地方名先啦？哦，就呢一個怡寶雞絲河粉，咁就檳城炒貴刁，係啦。仲有麻波嗰個燒魚，係啦，係嘛？好似你咁。你已經好 proud of 自己有啲地方係有個代表美食咁樣㗎嘛？係啦，仲有芙蓉燒包啊，係啦，咩啊？芙蓉辣蟹啊，燒蟹、炒蟹，係啦，即係你有個咁樣嘅 proud of 自己㗎嘛？係咪先咁講？咁
你拋自己嘅時候，咁你賴呢個地方揾上去。咁今次呢件事就係玲瓏西都魚丸，係就係賴咗你個西都魚丸就賴上玲瓏嘅，就唔係賴上立碑嘅。OK， 咁即係其實大家公認或者覺得自己最有口碑嗰個食西都魚丸，就係嚟自玲瓏啦。係咪咁講啊？係。咁雖然唔係每一碗西都魚丸都係會來自玲瓏，但係起碼你就係因為呢樣嘢，你唔會無端端講話安邦雞絲河粉，跟住又會講話呢個叫做玲瓏咖喱麵，你唔會咁講噶嘛？唔會㗎。咁你覺得嗰個地方係代表嗰樣嘢食啊嘛？係啦，即係佢 power of 呢一樣嘢咯，食呢一樣嘢。咁咧，咁你咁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既然係咁樣講嘅時候，不如等於香港點心或者香港燒味，係嚇，你係咪先咁講？你唔會無端講咗澳門點心同澳門燒味㗎，係咪先咁講？咁啊係。咁你有咁嘅情況之下，你去做，依家有個人係外地人，即係你本身呢樣嘢已經係自己好感意自豪㗎咯喎，因為呢件事係馬來西亞的事啊嘛，又唔係新加坡的事啊嘛，係咪引以為榮啊、引以自豪嘅一件事喺新加坡，係咪喺馬來西亞？係咪咁講？咁有個外地人，有個重慶嘅過嚟，突然之間就攞咗個玲瓏加個鈴啷個鈴，跟住一條龍個龍，跟住西都魚丸咁樣，咁咧就係重慶咧嘅一線小生嚟嘅，咁就走嚟吉隆坡開咁樣樣，咁跟住咧大家就會點啊？哎呀，我睇你個武裝片啊，嗰個咧化到青靚白淨咧，扮展超嗰個咧，哎呀，我好中意你噶，哎呀，你個玲瓏啊，玲瓏西都魚粉啊，我好中意啊，好中意啊，我嚟食啦，我嚟，你排幾個鐘啊？5個鐘啊，5個鐘，我俾個6個鐘你啊，咁樣，咁我請問下，應該反省嗰個係邊一個咧？點解唔係叫你反省咧？唔通我反省咩？係咪先咁講？係咪先真係啱啱真係？喂，你哋唔去守護自己嘅美食嘅名稱，唔去守護自己美食嘅稱號，唔去守護自己美食嘅定位，唔去守護自己飲食業嘅聲譽，任何人擺個名改咗字少少，跟住話胰島素嘅胰島啊，胰島素雞絲河粉咁又開一間喺吉隆坡咁樣，咁跟住就等外地人嗰啲唔知，哦係啊，胰島素係高級過怡寶㗎咁樣，你食胰島素雞絲河粉啦咁樣，咁外地人請問你係咪每一個人叫佢隻腳去解釋下先至叫佢去食，定係其實呢啲叫蒙騙消費者？跟住咧，嗰啲人咧根本都唔清楚發生咩事。我第一次嚟馬來西亞㗎咋，我聽講人哋話咧，怡寶雞絲河粉好食，咁怡寶素係咪仲高級啲㗎？咁樣，咁我去怡寶素嗰度食先咁樣，咁我去食，哦係喎，呢個怡寶素雞絲河粉又幾好食喎，佢加啲胰島素落去又幾好食喎，咁樣係咪咁樣咧？我想問啊，其實冇守護馬來西亞名勝加美食嗰個係邊個？就係排隊嗰一班。咁你哋係咪要反省咧？人哋用你個名亂咁用，跟住就走去開一間餐廳，就用你個名同埋用你個美食，跟住你就排晒隊去支持佢，因為佢係60年代嘅影星咁樣樣，係咪先咁講？其實成件事係咪好少咧？都喂60、70年代嘅影星，我想講同胰島素雞絲河粉拉上咩關係咧？我想問。其實我覺得係麻木崇拜嚟嘅，呢件事簡直就係。係。咁你話寫篇文章出嚟叫你哋去反省，請問邊樣嘢錯咧？邊度錯咧？定係大家智慧智商唔配合，所以睇唔明個文章咧？其實係。哎呀，我覺得佢哋真係睇唔明，我真係覺得佢哋睇唔明㗎。因為一開始一啲 comment 就話，哇，佢咪喺度鬧係鬧咩咧？係話，哇，你使乜踩我哋？話講你哋香港人好巴閉咩？嚇一開出嚟就攞第一啦！嚇贏咗馬來西亞，仲叫我哋反省，即係佢哋唔明你嗰篇文章想寫啲乜嘢。佢哋即係你要知道咧，寫文章中文咧就即係博大精深先嘛。係有嗰啲叫直述嘅倒敘法啊、直述法啊、諷刺法啊、描述法啊、反諷法啊，有100個寫文章嘅方法㗎嘛。其實你哋嘅中文水準係咪唔高，所以睇唔明篇嘢咧？其實人哋係鬧緊你，叫你反省下，仲去支持排隊3粒鐘，唔係支持自己嗰個響號，同埋支持自己嘅地方，唔係支持自己嘅美食，仲俾一個外國人、外地人一下就攞咗你個名去排第一，你哋咪發緊夢啊咁樣？
係咪你要即係你一定要人哋直咁樣寫，即係咧好似新聞報導員咁樣。嗱，今日咧奧地利咧喺一個省啦，喺威爾斯省咧嘅第3條街，咁咧第3條街嘅第7個路口咧，咁咧就有個地震咧就導致到交通意外，即係你一定要人哋咁樣講嘢，你先至明㗎嚇。喂，你即係人哋兜個彎轉個圈，即係底面反一反佢，你就睇唔明人講乜㗎啦。其實佢哋就喺度鬧。其實佢真係睇唔明㗎。又到而家呢一刻啊，啲人仲喺度同我哋講，即係仲喺度講話，佢喺度扮嘢啫嘛，即刻搬龍門啫嘛。明之前咧係話講香港咧贏咗馬來西亞嘅。我同你講嘅先嘛，呢件事好簡單嘅啫。如果我哋從來冇去過玲瓏，其實我哋係唔會寫呢篇文章。係，因為我連玲瓏喺邊我都唔知。係。因為其實我哋係去過，咁我哋真係喺嗰度食過本地人哋話好出名嘅呢一個魚蛋粉，咁我哋先至係可以講話吓呢度乜吉隆坡係咁勁過玲瓏嗰班 uncle auntie 嘅咩？等我講埋個正宗嘅重點先。OK， 如果一個人咧冇去呢個地方，同埋冇接觸到個地方，同埋冇為呢個地方出咗咁多力咧。咁咧，我唔係斯巴，所以點解會戴頭套？唔係為咗咁樣出咗咁多力咧，唔係出咗咁多力咧，係唔會介意你點樣講玲瓏呢個地方嘅。我話知玲瓏俾人哋淪陷啊，揾幾架鏟泥車鏟咗幾條街，以後冇咗條新村啊，關我鬼事啊！我都唔知邊度叫玲瓏，係咪先咁講？係啦，係咪先咁講？但係就係因為咧，我哋就係咁咧。你繼續講。係你幫我講。你等你講埋先。係一個一個嚟，我哋啊。好。係啦，咁咧。咁個問題就係我哋為咗呢個地方，為咗呢班朋友，同埋為咗呢扎人、呢扎事，同埋有朋友特登，甚至乎嗰啲村會長啊，嗰度嘅導遊領導個協會會長啊，邀請我哋去採訪玲瓏呢個地方。係，我哋專登幾日幾夜自資，仲俾埋導遊費咁樣咧，去探討呢個地方嘅美食、風景、人情、歷史，所有嘢，我哋難聽啲講咧，叫用幾日咧去透徹了解咗玲瓏，而且玲瓏咁啱喺嗰幾日裏邊咧，仲特登喺街口嘅角落頭咧開一間導遊指導中心，想提倡佢嘅旅遊業。係，但係喺咁嘅同時，會有人喺外地攞個名寫錯佢隻字，跟住就攞埋佢美食嘅第一個標榜個 number one。就喺吉隆坡開，而大家唔係去好似我咁會嬲，會有火，就覺得你哋有冇搞乸錯啊？你知唔知佢而家寫緊個咩名落去啊？係玲瓏西都魚，係我一個外地人嬲，你哋本地人唔嬲。我外地人幫你發聲，你就屌鳩嗰個外地人幫你發聲，屌鳩嗰個外地人嗰個。係。咁其實我想問下。馬來西亞嘅朋友，你鬧我嗰班人嘅智慧，其實係咪未開發嘅咧？即係其實係咪個腦用咗5個巴仙咧？其實係，即係我想問下，其實成件事發生咩事咧？我想問下究竟，阿先問你可以講。係啊，我又其實我又好喺度諗，我哋當年咧，我哋咪去怡保啊，去文東啊。啲人咪好介意我哋咧寫錯一個字，好介意，到而家都好介意㗎。但係你唔係70年代食10個漢堡包嗰個啊嘛，你寫錯咪屌你咯。係啊，但係人哋係70年代食10個漢堡包，跟住再念急口令嗰個啊嘛，所以佢咪可以寫錯，都係排隊支持佢咯。喂，我想問下你哋馬來西亞乜咁樣盲撐嘅咩？係啊。喂，我想問下你係咪盲撐嘅啫？你哋喺 Facebook 鬧我哋。唔係鬧你哋，係咪鬧我哋？鬧你哋嗰班人啊，點解唔入嚟呢個頻道度鬧咧？咁點解你哋夠膽喺 Facebook 鬧到咁行？點解 YouTube 又唔見有一個咁嘅人嘅咧？我想問下，係咪先咁講？佢將嗰隻發文咧，邊啲人喺呢度咧推波助瀾咧？成件事話俾你聽啊！成個 Facebook 嗰啲匿文咧係麻木㗎。我想講俾你聽先嘛，你俾我講晒成件事俾你聽。點解麻木咧？首先，佢睇到幾句敏感字眼，跟住咧。佢就即刻立刻發揚光大，因為 Facebook 咧有幾個啦，包括大衛啊，咁咧有幾個咧就係大衛但冇份嘅呢件事啊，即係食事先聲明先嚇，即係大衛只不過係出名嘅食博喎，咁啊舉例咋，咁咧嗰隻馬太妹啊、槍屌啊咁嗰幾個咧，即係嗰啲低級啲嘅食博咧，
即係曾經紅過或者低級咗啲食博咧，一見到人哋講馬來西亞嗰啲明星關於美食咧，就撲個頭出嚟咧，好似咧代言人咧咩美食委員會會長咁咧，當咗自己咧馬來西亞咧，就即刻咧就廣傳咧呢個貼文咧出去俾所有人，就驚死呢件事咧冇人知咁樣，咁跟住咧就即刻咧拉布咧拉曬所有人咧，就即刻去黑佢，咁咧就驚死咧，因為你等陣先啊。唉，先話係，即係其實之前啲人有同我講過，Facebook 同 YouTube 咧兩班唔同嘅人嚟㗎，我而家先知道，原來係真嘅。真嘅，咁咧，我想同你講咧，跟住咧就係呢兩個所謂嘅一個唔紅嘅腔調，咁咧加埋咧嗰個曾經喺度買獎咧，即係買嗰啲咩週年美食獎啊！俾人哋唾罵到上埋報紙咧，跟住猛咁即係拍 shot 咧嘅馬太妹咧，咁咧就係呢兩個人咧喺度廣傳呢件事咧，加埋自己嘅加鹽加醋咧，將呢件事咧搞到咁興頭。但係其實佢都係誤會咗嘅喎。唔係誤會，佢係特登嘅。特登㗎。特登嘅點解咧？因為點解咧？佢哋就係要利用呢件事去煲起自己，就話我係嚟守護馬來西亞㗎。呢啲咁嘅香港人同乜走過嚟搞事，就話自己乜，你千祈唔好俾佢哋得逞啊！佢哋啊食屎啦，叫佢哋咩過嚟攞 number one 排第幾啊！我哋亞坤西都魚蛋係算點啊？幾十年唔通啲 uncle auntie 白做啊？咁樣講，即係佢哋就咁樣撥起呢層火咯。你明唔明啊？咁佢哋撥起呢陣火咧，點解搞到咧？個個人啲民怨就出晒嚟啦。個個人就以為我哋篇文章係捧香港嘅西都魚丸嘅。係啦，咁佢就咧就專登撥到個火行，跟住想你死，跟住想自己紅。咁咧就利用呢件事咧就捧紅自己，你明唔明啊？即係咧，其實咧我就好心咧寫個反諷嘅文出嚟咧，等佢反省。咁咧佢就咧利用個字面文章咧就去撥火。咁跟住咧撥完火咧。跟住發覺咧，成個 Facebook 咧，嗰啲人咧唔知點解咧，又好容易危言聳聽嘅喎。之後就喂，第7街有人打我哋黑人啊！喂，我哋去衝啊！你知我戴黑人面罩噶嘛？我哋要為黑人而出嚟咁啊，叫晒啲黑人一齊去第7街度打人咁咧，即係其實佢哋完全成班人咧，嗰班 Facebook 嗰班係完全唔諗嘢㗎，即係佢哋將個腦咧好似 frozen 咗式咁咧，跟住咧就跟住嗰班人走去第7街度打黑人咁咧。係因為咧，我發覺啦 ，Facebook 咧係好多 uncle auntie 咧睇嘅，當佢一睇到喂。呢個人咁講喎，咁佢哋連篇文章佢哋都冇睇過，佢就已經係一齊去留言話搞錯啊咁樣啦，即係聽咗人講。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成個 Facebook 嘅文化咧，其實好低劣嘅，係啊，好低劣嘅。咁你睇嗰篇咁冇質素嘅文章，居然可以廣傳到咧60幾萬人睇咧，我都有啲詫異嘅。即係你咁中意我寫多幾篇俾你，係好容易嘅啫。寫多啲啦，係啦，好容易啫嘛，寫呢啲嘢有幾難啫？其實嗰日屙屎用咗1分鐘寫啫嘛。你咁緊張做咩啫？佢亦仲有好多人咧 capture 翻個畫面出嚟，話你做乜改文啊？咁樣係啦，點解咧？你知唔知咧？我就話你係咪寫得太複雜咗？人哋唔明啊！咁點解改文咧？因為咧點解咧？因為你哋太玻璃心，你哋受唔起呢個文章。係啊，你哋受得起，使乜改啫？你覺得驚篇文寫出嚟咩？驚就唔會寫第一次啦，寫第一次公佈嗰下，你估冇睇過嘅咩？係咪先咁講？喂，唔係驚啊！係驚你個玻璃心爆晒，啲醫院會爆棚啊！驚你唔係排魚蛋，到時係排醫院啊！你知唔知道啊？先幫你改佢咋，唔係話嗰篇文章寫出嚟驚你講啊，係驚你個玻璃心爆晒啊！你知道冇啊？即係你哋個個係咁，雖然馬來西亞醫院多，你係咁爆玻璃心法，都爆到醫院都做唔切㗎，係咪先咁講？喂，你估驚咩啫？嗰啲文字嗰裏邊有咩好驚啫？係咪先？係咪先？真係。其實有時咧，即係。古代嗰啲即係嗰啲文字咧係有解釋㗎。人哋話咧畫公仔唔使畫出腸，原來真係畫公仔要畫出腸。咁咧跟住好笑係咩咧？仲有1000個人咧 capture 翻你第一個版本俾你睇啊！你唔使改啦，就係呢啲篇嘢，所以少你㗎。你呢篇嘢寫乜你自己知唔知啊？我梗係知啦。梗係知啦。你要問翻個作者問呢樣嘢問嚟做咩啫？你咪好想睇啫，因為寫多次俾你睇啦。你估依家驚咩？你都忽忽地嘅，所以真係，唉，真係，所以成日以為自以為是喺鍵盤後邊嗰度咧，唔緊要嘅。我哋行出熒幕嗰度鬧你，咁又如何咧？係咪先咁講？你以為你企喺個鍵盤後邊咁就得嘅啦咩？嗱，我而家企出熒幕裏邊鬧你啦，兜口兜面鬧你呢件事啦。係啊，咁你而家即刻黑咗我個頻道，得佢停咗佢啦。好嗱，俾1分鐘時間你黑啦，唔好話唔俾時間你啦嚟。
我俾幾個鐘頭你又點話咧？咁即係你冇辦法咯。咁即係話你又如何咧？係啊，話你又如何咧？係。我想問下你，即係咧，係咪先啫？你未睇清楚就已經喺度嗶哩吧啦，就聽咗有啲人道聽途說，咁我就覺得，喂，你 level 可唔可以高啲啊？即係幾句説話，你就可以煲到60萬咁大。係咯。咁依家我兜口兜面嚟咁樣話你啦，咁點解你唔入嚟反抗咧？係啊。點解你唔入嚟解釋咧？點解你唔入嚟澄清咧？點解你唔入嚟趕走香港人咧？咁又係咪先咁講？唉，有時我喺度諗，我哋係咪真係太為呢一笪地方嘅人出心出力咧？太過人哋鬧你啊！你真係以為自己馬來西亞旅遊大使咩？係啦，即係跟住有好多啲人咁樣講，跟住我就開始諗，哇！真係心淡啊，真係。唔使。即係其實有時係為咗你哋而發聲嘅時候，哇！點解我反而俾人鬧嘅咧？成篇文章你一睇落去啊，有讀過中文，即係有稍微有讀過中國文學啊，或者係啲即係文字，即係嗰啲操守高啲嘅人都知道，我呢個係諷刺嚟噶噃。係咯，但係睇唔明喎佢哋。即係跟住，即係最尾人哋都咁明顯寫啦。哦，好啦，以後咁食玲瓏西都魚丸，唔使去拎窿啦，去吉隆坡食咪得咯。咁即係特登要加個囉字拉長個音，你先至明點解噶嘛。即係究竟我哋係俾人哋誣蔑、推擁成件事去推波助瀾，定真係我哋有問題咧？我就覺得其實咧成件事咧，所以你見到成個網絡文化咧，係咯，同埋 Facebook 啲人咧，其實好低質咯。即係其實你見到件事，佢哋都唔睇內容，唔睇事啊！屌，可以鬧佢，我想鬧好耐噶啦，揸住呢個嘢我唔睇啊，鬧咗先。即係佢鬧先啦，講嚟做乜啫？就係要鬧嘅，咁即係佢要咁樣咯，係咪先？係啊，係咪先？即係想鬧佢好耐啦，有得鬧使乜講原因啫？唔使講理由啊，鬧！即係其實好多嘢佢哋冇 fact check，即係我睇咗呢個人咁講啊，咁我咪咁講咯。你見到馬來西亞，其實我真心咁講，其實嗱，你哋你話一小撮啫，我應該咁講。有玩頻道或者有睇頻道嘅馬來西亞人，嗱我公允啲講啊，即係嗰啲 professor 搞緊 DNA 嗰啲唔關事啦，即係嗰啲搞緊 AI 晶片嘅馬來西亞人當然唔關事啦。但係成日即係撩電話啊、睇電話啊、會搞 Facebook 啊、會搞 YouTube 嗰班嘅，尤其是 Facebook 嗰班咧，老實講真係低層次，我真心見到。咁當然馬來西亞自己好多高層次人嘅，做生意啊、起樓啊、教書啊、教授都仲有大把其他人。馬來西亞唔係淨得呢種人嘅，我係局限於會成日撩電話搞呢扎嘢嗰扎人嘅智商真係好低咯。即係咁講，可能佢喺茶室度凍高腳冇嘢做嘅時候就加你一句咁樣咯。即係我唔係即係人話哇你一竹篙扮晒所有馬來西亞人，我而家係扮呢一紮所謂成日會搞網絡，會成日睇網絡。會成日喺度回應，喺度搞，及住個網絡嘅變化嗰班啊，係咪先咁講啱啱啊？係咪先咁講？係咪先真係？即係有好多我就喺度諗，喂，你咁激動，你寫翻嘢過嚟鬧我之前，你有冇諗清楚你自己睇緊嗰啲係真定假嘅咧？即係如果你話連我篇文都冇睇過，就即刻喺度嗶哩吧啦喺度鬧到，你快啲走啦，關你咩事啊？嚇，我哋嘅嘢所有一地下都係玻璃碎。嗱，首先第一下先啊。嗱，你睇嗱，你哋太自以為是嗰啲出嚟啦。係咯。你睇下，我自以為是乜嘢啊？係咯，我都唔 hit 你，我自以為是，我就留你喺度。自以為是啲咩咧？我自以為是幫拎窿出聲，得唔緊要，我哋唔會再幫馬來西亞出聲㗎，你放心。即係我哋碰過一次釘，就唔會再幫你出聲㗎啦。啱啊。即係我哋會同馬來西亞保持一段距離，淨係使用你嘅資源，係咯，去享受我哋嘅生活，係咯。我哋唔會為你發聲，亦都唔會為你諗多一點嘅，你放心。係咯。即係我同普通嗰啲咧，金頭髮外國人過嚟食完煙抌支煙頭落地下嗰啲一樣咁心態咧，理得你死，咁你開心啦，係咪？咁開心啦，淨係用你嘅地方嚇，闊路大大嚇，就周圍抌垃圾嚇，跟住咧。嘢食平，食剩就抌喺地下，擺個台唔要，係咪先咁講啱啱啊？係咪先啫？即係其實我覺得佢講呢句説話意思係咪即係話你哋外國人係唔輪到你嚟講，我哋馬來西亞人自己識得講噶啦。佢話我哋自以為是，即係話我哋讚嗰間鋪頭讚到咁高，自以為是。
即係佢仲係覺得我哋賺緊㗎。你睇呢位，我都唔知叫咩咧，9971嘅智商幾低？你睇佢，你睇佢知啊，我都唔 hit 佢，留佢喺度鬧佢真係，我都不如 hit 佢。你睇呢個9971嘅智商幾低？即係我哋幫緊你出聲，你仲話我哋我自以為是啲乜嘢？我想問。我想問下，我自以為是啲咩咧？我真係想俾所有人睇緊，我自以為是啲乜嘢？係咯。我自以為是懶醒幫馬來西亞出聲，啱。你如果咁鬧我係啱。我已經認錯咗啦呢方面，我係唔會再幫馬來西亞發聲嘅，所以。係咯。你鬧得我啱。我係自己趌個頭出嚟，第一個唔係馬來西亞人幫你哋發聲講呢件事，我戇鳩。係咯。我認。係咪先？即係咁講啱唔啱？真係。其實本地人都龜縮，我做乜嘢自己趌個頭出嚟咧？玲瓏人自己唔出聲。係咯。玲瓏人唔係佢哋叫玲瓏，玲瓏人自己唔出聲。馬來西亞人反過嚟去排隊食，去反支持。我身為一個外地人，仲要係同人哋同族嘅，走去話翻諷刺翻自己嘅族群，咁反骨，你話係咪好自以為是咧？先嘛？係咯，可能就係因為咁樣自以為是係嘛？係咪先？真係。唉，係啦，生意係各有各做嘅，但係唔可以亂咁做。嗱，Hello文呢句說話我哋唔認同啦，因為我哋點解覺得有問題咧？嗱，你咁各有各做係啱嘅，但係係咪生意？我問翻一句先 ，Hello文，生意係咪可以亂咁做？請你答。麻煩你寫第一句就寫第二句啦。Hello文，生意係咪可以亂咁做？即是你求其攞個名，跟住加嘢食。如果你話咁都得嘅，我錯啊 ，Hello文，我就當眾同你講，我認錯啊 ，Hello文。你依家改咗個名，就話呢個地道美食，跟住外國人過嚟食，咁究竟呢一間係正宗玲瓏西刀魚，定係玲瓏西刀魚？咁邊個去分咧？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70年代食漢堡包嗰個咋，咁所以我咪試咯。個個都話好食排隊啊嘛，我咪嚟排咯。呢個係咪馬來西亞嘅飲食文化嘅結局？我想問下，即使依家馬來西亞飲食文化就係得㗎啦，攞個名出嚟，跟住我哋以往有好幾個美食排名，有啲美食㗎。總之攞嗰隻美食名，跟住攞啲料，攞埋個地方，開個檔口。再唔係就揾幾個食播，做幾條 shot 懟上去，咁啊掂㗎啦。咁按腳收錢啊，使 Q 讀書咩？係咪咁樣咧？我哋用嗰啲一袋袋裝油煮得㗎啦，邊個睇你啫？係我哋嘅語氣問題啊！但係我想問，我一早寫嗰篇嘢嗰時候有語氣嘅咩？嗱，我想問下，我想問下，我唔會 delete 你呢啲㗎，呢啲係無稽嘅嘢，我就留翻俾大家睇。係喎。我想問下，我寫個篇嘢嘅時候一早有語氣嘅咩？冇語氣。一篇嘢裏邊係文字，語氣係由你個幻想而出嚟嘅。我依家今日呢個影片就全部有語氣啦。但係當日嗰篇文字係冇語音、冇咧、冇冇下，又冇全部冇語氣詞㗎。你睇翻啦，我都話你哋中文水準低㗎啦。你睇翻成篇第一篇個 version 1，有邊個語氣詞連咧都冇啊？點會係語氣問題？係全部都係敘事嚟㗎。第一個文章係如果你話語氣問題，係因為你睇咗人哋另外一啲人嘅報導，跟住咧話我哋語氣有心，佢自己內心一路睇一路加前後語氣落去，咁就覺得篇嘢係咁樣話佢。所以其實你哋自己嘅水準咁低就好啦，我唔 delete 啦呢啲 message。留俾大眾睇下你哋個馬來西亞呢個7252嘅水準有幾高啦，即係佢咁樣就覺得你語氣有問題啦。我依家咁樣同你講嘢，我就真係語氣差啦。我話俾你聽，當日我第一篇係未有語氣嘅小姐，阿格拉底小姐，係咪先真係？我依家就唔想同你客氣啦，依家同你講嘢，我話俾你聽，我第一篇寫嗰時係未有語氣嘅，係咪先咁講啱啊嘛？新加坡 Jasmine 朋友，你好啊 Jasmine。喂，簡直係 ridiculous。成班係咪先咁講啱啊？真係。喂，冇人，依家唔係鬧交啊。唔係鬧交。阿威哥，鬧交係有兩個㗎。我哋依家叫做鬧人啊。所以你哋啲中文水準係唔夠我嚟嘅，話俾你聽。鬧交係有答先叫鬧交，我而家叫鬧 Q 你，唔係叫鬧交。OK，係咪先咁講啱啊？係咪先真係？係。我而家叫你反省，叫省你，唔係叫鬧交，係咪先咁講啱啊？係咪先真係？我而家鬧醒你啊！係咪先咁講？咁如果係咁咧，以後人哋寫錯個怡保個保字咧，寫咗寶石個寶，你就唔好出聲啦。咩文東啊，東南西北個東，咁你就唔好出聲啦。咁點解今天人哋拉埋個橫額，寫埋上去，印埋幅相，係咪先？寫錯個名，跟住你話唔係
有一個仲好笑，有個留言話：哦，唔係，佢個廚房嗰個叫阿玲，跟住櫃面茶水嗰個叫阿龍，咪叫玲瓏西都咯咁樣喎。哇！人哋係明星過氣咗嘅，你就有幫到人咁多解釋啊？馬來西亞朋友，即使我哋呢啲默默無名嘅普通人寫錯隻字，馬來西亞朋友就攞去問調嘅。我真係想剩3分鐘俾大家諗一諗，我頭先講咩説話啫。因為你哋咁迷香港明星咧，你不如叫晒香港明星排隊過嚟開餐廳啦，你全部去排隊啦，咁不如係咪先？真係，喂，其實你哋究竟賣緊美食定賣緊乜嘢啊？你哋究竟開餐廳，究竟係咪揾緊消費者笨啊？我想問下究竟。咁啊，你啊啱，因為你譬如話有啲人你嚟到吉隆坡嘅時候咧，跟住見到哇唔係喎，個個人走去排隊喎。哇！呢一個梗係正宗玲瓏西都園啦，但係佢唔知道原來玲瓏唔係玲瓏喎。佢根本連有玲瓏一個正常好就我當冰島有個朋友嚟度，咩有乜好笑啫？嗰次同阿雄哥去食燒魚，唔係有個冰島人咩？係啊，冰島人。佢冰島嚟吉隆坡，我想食西都 fish ball 咁樣。哦，有啊，我哋有個玲瓏嘅玲瓏嘅咁樣，跟住係啊，而且仲係明星開添嘛，你嚟啊！我帶你試呢個玲瓏嘅明星西都魚丸。我想問下。哦 ，it's great, wonderful, delicious 咁樣。我心諗，依家係我問題咩？乜係我問題咩？乜唔係你哋問題咩？好心你哋唔該反省下啦，反省呢個字用得咁精準，你哋攞嚟嬲呢隻字係最有文化，冇加粗口落去嘅字，又邀中你嘅心，又邀中你個位噶啦。我知啦，佢哋嬲係嬲咩咧？佢唔係嬲嗰粒魚蛋。佢係嬲我哋反省呢兩個字，係佢話你話香港人咁巴閉咁容易攞到 number one。嗱，頭先嗰啲書文點解講完2句又冇咗嘅咧？你繼續嚟嘈啊！我好想聽你睇嘈乜啊！真係講啦，我好想聽下你嘈乜啊！話俾你聽，係咪先真係嚇？咁跟住，依家係咁樣，你自己將自己嘅馬來西亞所有以往咁多 uncle auntie 積落嚟嘅歷史嘅美食文化名譽掃地，咁跟住你哋唔去嬲，你哋攞而家政府擔心緊個1個9毫9錢嗰個有錢，就真係揸車去排隊3個鐘，用浪費自己人生食一碗麵。跟住你哋仲要喺嗰個寫錯嘅牌匾下邊排隊，你哋唔嬲，你哋話我以前睇住佢大㗎，佢食10個漢堡包嗰時，我仲係入緊開浪褲啊咁樣。我想問下你哋嘅智慧是什麼？哎呀，你咁樣講人哋又話你鬧佢㗎啦。我係鬧啊，應該有一地玻璃碎啊。我係鬧啊。咁你哋唔好再成日賴以為生，就攞呢啲名嚟到開餐，死一隻嚇親隻雀添。嚇親隻雀，隻雀都話你咁大聲做乜鬼嘢？好啊，你知我想講俾你哋聽，侵侵卡啲馬來西亞嘅飲食文化已經發展到咩地步？即係雖然你哋喺馬來西亞，遲啲有機會我攞個雀籠帶你出去見識下呢啲茶室文化已經發展到咩地步？我想問下，佢哋好乖喎，佢哋喺出邊，佢哋唔會飛埋嚟。佢完全冇需要我哋。係咯，你諗下，啲 uncle auntie 用咗幾十年賴以為生，經營晨早起身做出嚟嘅排名，做出嚟嘅美食嘅響當當，係咪先咁講啱啊？唉，冇錯啦，呢一句就係話俾你聽，點解香港人用1日註冊都唔使，就攞咗你個名喺個牌頭裏邊開呢個位置，就已經攞咗你個位置。你究竟係睇唔明點咩啫？阿格拉底妹，我用翻個格拉底妹嗰個先，嗰個佢即係阿格拉底妹啊，7252啊。阿想問下，咪你聽我講先嘛？得你繼續講。我真係好想回應佢，因為個個都係用呢個問題嚟講緊啊嘛。點解香港人用1日時間？我想問下佢做呢個牌匾上去註冊係咪用1日時間啊？我想問下用幾多日啊？點解一個外地人可以用1日時間就攞咗你個名，寫錯隻字可以擺上去取代你個位置嘅？我講錯咗啲乜嘢？我想問啊，我講錯咗啲乜嘢啊？定係你睇唔明呢句嘢寫乜嘢啊？佢唔明啊，應該。阿Jasmine今日唔好講住，我哋講翻呢件事先。阿新咁嘅朋友，即係其實你嘅中文水準係咪講唔明就係識咁樣露格拉底咧？其實嗱，即係其實你就識整個大頭相咁樣露格拉底。其實你咪睇唔明呢兩句中文？唔明。喂，個中文咁簡單，我再讀多次俾你聽啦。馬來西亞朋友係咪應該反思下，點解香港人用1日時間就可以攞咗你個地方名同埋你嗰個著名美食，就取代咗你個位置，就可以開喺呢個咁樣嘅地方，就話係嗰個名勝嘅食物咧？
我想問下我寫咗乜嘢？係咪即係要寫8句嘢嚟到解釋翻自己第一句講乜咁嚟寫俾你睇，你先睇得明啊？咁咪即係你中文水準低咯？即係我寫完一句下面加2句解釋上面咁啊？即係其實你諗下你智慧幾低咧？水準幾低？中文水準幾低咧？你睇下，既然你哋咁中意講第一個 version， 我真係唔怕同你講，係咯，係咪先？真係幫緊你口，你仲喺度嗶哩吧啦，係咯，即係點啊？即係老師罰緊佢出門口企喺操場，佢仲話老師我冇錯，提示我個蛋糕唔係我訂嘅咁樣，即係佢仲喺度咧死口唔認喺度咧喺操場度大聲吶喊咧，即係呢啲咁嘅假底妹真係。阿 Vivi 你係咪誤會咗我哋第一篇嘅意思咧？佢係睇唔明啊，唔係睇唔明啫。同埋佢俾人煽動嘅其中一個嚟㗎，即係你睇得出佢呢啲咪就俾人煽動嗰班靚妹咯。係啦，你知唔知咧？其實有好多人咧就係好似 Vivi 嘅諗法啦，而家都仲係咁嘅諗法㗎喎。因為佢俾人煽動，佢都好過癮啊嘛。佢咪煽動佢嚟鬧你外國人，佢好爽噶嘛。哦，你明我講咩啊？之前佢見你撲街，佢就最開心噶嘛。即係佢有個藉口同埋個機會鬧交你香港人，佢幾開心啊？係啊，我以前好羨慕香港嘅，香港好巴閉咩？我而家仲要喺我哋本地嗰個地方讚香港添啊！食屎啦你，幾容易煽動呢件事？係咯，你睇你哋幾容易煽動。其實就係佢係有幾個人用咗呢一個語氣。就話講，你睇下呢個香港人啦，佢咁樣話我哋馬來西亞喎。係啊，我哋馬來西亞雖然係點啫，但係我哋都唔可以俾佢香港人過嚟啊！咁嘅。就係因為佢哋咁樣，所以咧變咗後邊一紮人咧，類似阿 Vivi 咧，就已經係有呢個心態，就話哇，你叫佢假底妹啦。你睇下，哇，原來佢哋真係話講取代馬來西亞，你睇下佢哋幾囂張。喂，就係呢一個心態就變咗入咗。唔係取代你咩？你睇下，唔係取代你嗱。好啦，跟住第二句我唔怕講。係咯，唔好講全名，講一半。嗰個安妮以前唔係響當叫埋個明星出嚟點咩？唔係已經無聲無味啦咩？突然之間整個玲瓏出嚟，以前響到當嘅安妮都冇晒聲氣，仲揾埋個第一線嘅明星出嚟做啲，唔係過去70年代噶啦。今次，你話成個馬來西亞嘅飲食市場係咪好搞笑？我講錯啲乜嘢？我想問啊，我想問下講錯啲乜嘢？每一個字都係事實，不過係哽耳。不過哽耳永遠都係忠言㗎啦。係你哋覺得哽眼，你咪唔好睇咯。咁點解你要追住嚟睇咧？點解佢咁哽眼？但係即係太陽直視1分鐘會盲嘅，咁我睇30秒啦咁樣。咁你做乜要睇啫？其實講真，我哋到而家呢一刻咧，可能 Vivi 都唔知道自己錯啲咩㗎。係㗎。咁佢腦筍都未生埋，你點教佢啫？唔通我由佢即係將佢變翻粒精子開始教佢啊？咁啊？即係你又冇讀書係咪啊？跟住又冇見世面，又冇出去同人傾偈，係咪先？日夜就做嗰3件事，跟住今日睇咗呢3句嘢就學人嬲，咁你叫我教你啲咩啫 ？Vivi， 不如你都係叫你做假底妹，唔好講人個名咯。你呢個直播你係由頭開始睇啦，可能你啱啱入嚟係咪？你由頭開始睇啊，頭我哋應該有講到。即係其實你自己腦筍都未生埋，你叫我同你教咩啫？即係唔通我首先要幫你開發咗你個腦嘅部分先同你講啊？係咪先至咁講？喂，大佬啊，你哋鬧人都唔該真係用下個腦先鬧啊！唔好以為喺度嗶哩吧啦鬧就可以就得先得㗎。喂，嗶哩啦鬧你，其實講真個頻道點樣，或者個 Facebook 點樣，其實影響唔到我哋生活。係，我哋嘅生活質素同個頻道係分開 detach 嘅。OK，所以成日唔好成日以為咁樣會影響到我哋。我哋個 MM2H 都係同呢件事 detach 嘅，係咁樣係咁，即係所以。其實我哋喺度咁樣點樣大名大放發表我哋自己嘅名聲，或者發表我哋自己嘅意見，係有我哋嘅個人嘅權利。係咪先咁講？係咪先？你都冇權，因為咁樣而情緒勒索我哋，話係啦。嗱，呢個朋友終於講啲嗱，我哋講 number 好啦。呢個6671咧開始有人講正常嘢出嚟啦。冇錯，你堂堂正正咁講，反而我冇咁嬲。我反而冇咁嬲喎，因為點解咧？我點解冇咁嬲咧？我點解冇咁嬲咧？嗱，呢個就要 hit 啦，因為點解咧？呢個係冇意識嘅純粹鬧噶嘛，呢個 message 你明唔明講咩？所以呢個就可以 remove 啦，你明唔明講？即係如果佢有討論空間嗰啲，我就保留佢，係咪先咁講？係，冇錯啦，你堂堂正正用玲瓏，點解我唔會出聲咧？因為我驗證唔到你係咪真係每一條魚都係用玲瓏攞過嚟，跟住打魚蛋，哪怕你係真咧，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咁我反而冇咁嬲喎，但係你改名道姓。跟住巧立名目呢樣嘢討厭，呢樣嘢討厭。依家係咪明星大晒啫？明星做乜都得，明星講乜都得咧？
即係依家佢用明星咧，就喺最面嘅包裝裏面包住呢件事。其實如果呢一件事咧發生喺香港咧，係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嘅喎，因為咧香港係會講你會嗰啲叫咩廣告誤導嘅喎。錯啦先嘛，香港咧你註冊咗個名先得。咁跟住咧，佢哋咧所有人咧就話咧，拎窿咧西刀魚咧係冇註冊到。咁亦都咁講，咁難道怡寶雞絲河粉有註冊咩？係咪先咁講？咁都冇㗎，但係都唔會有人亂用亂寫㗎嘛。仲會用個明星效應嚟到掩蓋呢件事㗎嘛？啱唔啱啊？但係大家去盲撐喎。我其實係因為呢件事，我睇小馬來西亞嗰啲美食界嘅。老實講啊，即係我好坦白咁同你哋講，因為呢件事，我係睇小馬來西亞飲食界。點解咧？第一，唔自重，你都唔係自己尊重自己，你哋都唔自重。先我識個話風扇，好嘈同埋驚好大風。你係要外國人幫你發聲，去幫你保護自己名聲，你唔係自己去保護自己，係要人哋幫你保護，你仲要去鬧人。第二，蜂擁走一班所謂叫馬來西亞美食博主出嚟，九唔搭八未讀過書嘅班人，個個揸住部手機喺度搖嚟搖去，加啲字上去，跟住就話宣傳，跟住就成為佢職業，不務正業，又唔去返工，又唔去受氣，又唔去學嘢。做埋晒呢啲嘢咧，又話自己係將來，跟住個個咧最低成本，唔會走 IC 啊，唔會做冷氣啊，咩都唔做啊，唔會做工程，即係開餐廳。最簡單咩？點解？請幾個外勞去 NSK 買啲料，揾個廚房，租個鋪，做個裝修。我幼稚園畢業都開得嘅咁樣，個個就衝晒入呢個行業度，搞到不知所謂。依家成個馬來西亞幾多餐廳你自己睇？奇花異放，都唔知搞到咩咁，只有執笠多過開鋪。依家，喂，其實成個馬來西亞飲食業係咪自己搞到衰晒？根本就係，喂，我咁樣鬧，係因為我哋住咗咁多年，擘大對眼睇清楚咗啊！喂，依家周圍都話餐廳，喐啲又攞個牌頭咩名，又話開個餐廳，跟住話係乜嘢美食，跟住攞個國家又話泰國最出名咩冬陰功咁樣，點，跟住乜呢家又話重慶最出名嘅火鍋咁，因為個個係咁開，係咪先？係咪先？真係，喂，跟住開到咩啊？係啊，我哋好周一間啲美食嚟㗎，我哋好多美食㗎，我哋美食之都啊，點啊，周圍都美食咁。其實就係咩啊？其實因為最低成本又唔使讀書做得嘅生意，就講到自己係美食之都。點解唔做多啲先嘛？你記住你嘅説話先。點解你唔做多啲高層次啲嘅產業，去幫國家經濟提升，而個個都走晒做餐廳咧？我想問，點解啊？點解啊？錯，唔係啊，可以收現金逃稅。我話俾你聽，我講出嚟，你哋又唔啱聽。政府行電子支票，你哋就大舉反腳。點解啊？我哋全部人都做餐廳揾食嘅，收現金㗎。嗱，我講到咁白，係咪唔開心咧？你係要我講到咁白做咩啫？你同我講揸住個咩 number one 乜，仲有更加白嘅説話我都未講啊！你同我講咩 number one 西刀魚蛋？力高啊，多謝你。好，即係有我都明白喺我哋嘅粉絲入邊咧，有一班嘅粉絲係支持我哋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其實我哋開 live 最主要係要講翻俾一啲人聽，就係我篇文章唔係咁樣嘅意思，但係俾人哋歪曲完之後咧，就有一班人咧衝住我哋而嚟啦。咁我又會覺得我應該要澄清咯。咁如果我唔澄清嘅時候咧，就會好似默認咁樣啊。咁所以咧，我都要講俾佢聽。究竟你哋係咪你哋自己唔明第一篇文章我哋要講嘅嘢咧？明嘅先嘛。哦，即係因為有人誤導咗佢哋，所以佢哋就變咗一窩蜂。你係我講咁，你都唔明啊！真係你咁講。唔知啊，即係我會覺得你而家嚟鬧我嗰啲，究竟你認唔認真知道我哋想講啲咩嘅咧？我話俾你聽啊，我一陣間先，我 delete 埋呢條友先，你講先。係好多中國人都離開咁。多謝你，有啲人就話係啊，講得好好。咁我其實我哋開 live 係想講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唔係俾人，即係我哋其實有好多俾人哋有好多人俾人誤導咗而走嚟鬧我哋。咁所以我要為自己發聲，講俾你聽，究竟我哋嘅意思係咩咧？咁但係後來我喺度諗，喂，點解我無啦啦要俾人哋咁樣鬧咧？其實我哋可以唔出聲都得㗎。
咁啊近排見即係有睇咗幾條 YouTube 嘅即係有啲人馬來西亞人出嚟講嘢咧，即係話講經濟係點樣，跟住原來咧政府都唔出聲，我哋馬來西亞人咧更加唔出聲。條撲街先啊嘛，等先啦。係因為我冇睇佢留言。唔係啊，唔緊要啊，你繼續寫入嚟啊，你講廢話嗰度我轉頭 hit 咗你㗎啦。係。咁所以佢都係專登走嚟玩嘢咯，即係所以我就係點解我哋要開 live，我哋要講翻俾人哋聽，我哋有一班人俾人誤導咗。嗱呢個咧，先媽呢個就係馬來西亞人之恥啦。嗱我又唔 delete 呢個住啦。係。嗱阿新加坡人，新加坡人你睇下上面嗰個留言啦。係。你睇下嗱呢啲就係呢啲係咪就係馬來西亞人之恥啊？佢咧完全我講到咁白，佢都唔去反省下自己咧。嗰啲餐飲業嘅不知所謂啊，搞到。跟住間啊喺度猛咁開啊，開到乜日日都重慶火鍋啊，咩麻辣火鍋啊，開到通街通巷都係啊。跟住依家咧仲要玩姓名級 B cat， 跟住明星效應嘅周圍係咁開啊。跟住佢咧仲去捧腳咧，我唔使 delete 嘅呢個，我覺得俾佢睇下幾醜，係咪先咁講呢個？即係今日仲喺度捧腳咧，你繼續鬧啊，俾人睇下你馬來西亞人係幾醜，你鬧多啲啊。係咯，我費事得 Facebook 嗰度 delete 咗冇人睇到你幾醜啊！你啲人講嘢係咪先？佢咧仲喺度咧。盲撐自己馬來西亞咧，阿新加坡朋友 Justin 咧，你知道佢咧係啊，我哋馬來西亞人嚟㗎，肯定係你香港人錯啦，你過嚟呢度移居㗎，係用我哋嘅地方啊！我一陣間先解釋呢件事，先你唔好爭我講先，你俾我幾少時間，麻煩你啊。好。咁咧肯定係你錯啦，你哋講我哋馬來西亞半舉食屎啦，你咁，即係佢哋用呢種咁無能、咁無常、咁冇智慧嘅方法喺度猛鬧你咧，即係我覺得咧。我唔需要吞聲忍氣咯，因為馬來西亞嘅 MM 挑選條款咧係冇包到一定要話你啲嘢好食嘅，同埋冇包到咧係咪都要讚你嗰啲美食係 number one 嘅。你去睇翻所有 MM2H 條款裏邊有邊一句話一定要讚你嘅餐廳好食，同埋話讚你嘅馬來西亞美食係 number one， 同埋一定要過嚟宣傳，每一條拍片都要擺親啲食物上鏡頭咧，就係嗰樣嘢好好食。如果唔係，就係反叛者、背叛者，就係香港人嘅恥辱。即係我想俾大家睇下，成個馬來西亞嘅飲食界就係依家你依家曾經講過一個香港人開馬來西亞魚丸贏佢本地人，我哋就係撲街冚家產，香港人恥辱離開馬來西亞，呢啲就係普遍馬來西亞人嘅思想。我真係希望多啲。即係佢哋而家都仲係咁樣諗咯。所以我咪唔 delete 咯，咪有佢擺喺度睇咯。係啊係啊。因為我 delete 咗，人就以為我誤會咗佢哋㗎。喂，佢邊人咁講添啊？真係。我哋快啲唔該寫入嚟鬧我，俾人證明你真係咁嘅人啊！唔該，係咪先係咁講？係咪先？即係我反而唔 delete你啊！呢個真係。即係係咪先？佢哋而家都仲係咁諗啊！佢話我哋馬來西亞變成第二嚇，香港係第一咁樣啊？先生，我解釋俾你聽。呢件事咧有啲深咧，你有時你有部分位你都唔係好明。即係其實咧，同埋仲有一樣嘢就好笑嘅，佢哋咧講到咧嘅，我冇嘢 hurt 到你㗎，你話我食嘢，因為食嘢係我嘅根基，係我中流砥柱嚟㗎。你話我食嘢有問題，我而家嬲到上陣㗎啦咁嘅樣，因為我哋國家冇嘢叻啊，即係科技唔叻，經濟唔叻，貨幣匯率唔叻，戰爭嗰啲軍備都唔叻，但係我哋叻美食，你話我中流砥柱有冇搞錯啊咁嘅樣？即係我心諗好心理啦。好心你唔好成日賴以呢樣為生，跟住覺得咁樣而光榮啦。你唔該改變下你個社會模式啦，仲覺得咁樣賴以美食為生嚟成為你國家支柱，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過氣咗㗎啦，落後啦，小姐阿生，係咪先咁講？一碗蝦麵、咖喱麵、豬肉粉一個樣料，令到你發達呢個年代過咗啦，醒未啫？仲喺度咁開心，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真係呢樣嘢仲會令人發達嘅咩？呢樣嘢仲係國家嘅經濟支柱嚟嘅咩？係仲需要唔需要轉型咩？你啱啱馬來西亞嗰個國家嗰個工業部主席先至走出國外，同中國簽署咗點樣 AI 聯合去發展模式，你仲喺度個心裏邊淨係留住喺嗰粒豬肉粉嗰度，開發下你個腦啦，唔該。你睇下新聞知唔知發生緊咩事啦，好唔好？都話啦，有啲留言話講魚蛋勁過導彈啊！跟住最好笑嘅係咩咧？最好笑嘅就係佢攻擊到冇嘢攻擊你。好，你一個嚟黐我地方住啊嘛，嚟馬來西亞啊嘛，你同我滾咁樣。我想答呢個問題先嘛，因為呢個標題嚟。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係啦，我唔使勞氣。你知唔知阿 CT 阿 CY？我多謝你嘅支持先。但係你知唔知我 Facebook 我足足用對眼睇咗百幾句粗口去 hidden， 係百幾句粗口，你知唔知道？係好難聽嘅粗口，你知唔知道？
我全部 hidden 晒。你知道 hidden 之前要睇嘅，你知唔知啊？你睇唔到點 hidden 咧？我想問下，嗰百幾菜全部食晒，你知道冇啊？我真係想話俾你聽，喂，我想話佢鬧到冇嘢鬧你啦，今日你同我滾，好，我先要講呢個問題先。第一，你憑什麼叫我滾咧？我想講，你阿爺嘅或者你老豆或者你阿爺嘅爺咧，都係喺中國偷渡過嚟馬來西亞嘅，跟住咧就攞咗個 PR， 唔知點解有個機會或者賣豬仔。跟住今天你做佢嘅後代，舐佢精子，做咗馬來西亞人。其實呢個係馬拉人嘅地方，你憑什麼叫我滾？我想問下你，你要滾你就去打邊爐，我話俾你聽，係咪先？我哋係高智慧生物嚟噶，唔係好似你咁求其交噏就聽嗰啲人嚟噶，好唔好啊？係咪先？啱唔啱啊？真係啊，真係，我想話呢位朋友1885啊，我唔得閒咁長篇講你住，一陣間先同你講，我講翻重點先。咁咧，我想問下，我點解寫咗一句你自己玻璃心嘅説話就要滾啊？咁我擺喺銀行嗰 deposit 廢㗎，我買樓嗰啲廢㗎，我過嚟投資嗰啲廢㗎，我仔交緊學費讀緊書，今日先再叫我補交翻個 SST 嗰啲錢又係廢㗎，就係因為我寫咗你兩句西刀魚蛋唔正宗，我就要滾。你係咪傻㗎？想問馬來西亞人？你講出嚟唔該，你用下腦筋先。你知咩叫 rules and regulation 啊？係咪你由細到大根本唔需要 regulation， 唔需要 rules，所以你唔知道啊？淨識 under table 咧？因為講你西刀魚蛋就要滾，咁 MNT 處係做乜嘢啊？你都食懵咗㗎，想鬧你，係咪先真係？係啊！你而家當我傻㗎？係咪先咁講？嗱，咁所以我即係我仲未講完先。哦，你繼續講先。因為呢啲都係一啖氣 ，OK，兩啖氣會窒咗，OK。同埋你阿爺嘅阿爺帶咗你過嚟馬來西亞，呢粒後三代精子過嚟，踩落去嚇，踩落去人哋馬拉人嘅地方，你自己當初係做緊我同一個方法踩落馬來西亞呢片土地。你今天你就叫我滾，先我哋等一等，你 hold 實，我而家俾時間你，我講埋呢個啫，我唔講。你當日俾馬拉人叫你華人唔該離開，你嬲到上去行上街，你今天俾人鬧嗰個走嚟叫我呢個 MM2H 我個人滾，你憑什麼咧？我想問下你，你係俾人叫滾嗰個啊？即係你叫我滾上滾啊！而家。我鬧到你啱唔啱啊？我鬧錯呢一隻字，新加坡人側面過嚟同我講。我話俾你聽，我從來冇違反過 MM2 任何條款。係要滾都係你滾，因為你係舐你阿爸偷渡嗰陣時粒精子過嚟攞身份證嘅啫。其實你冇貢獻嘅對馬來西亞。你叫我滾過嚟，諗清楚你自己係邊個先，唔該。第二。我有香港身份證，我有香港回鄉卡，我有香港我有中國大陸回鄉卡，黑真隻腳添。係啦，我有中國物業，我有馬來西亞 MNTH， 我有3地居留權。我滾唔滾？我話事，唔係你話事。但係你得張藍卡，你一滾你就滾落去馬六甲海峽㗎啦！我話俾你聽，我睇下中國俾唔俾你爬上去？收皮啦你叫人滾之前唔該你收咗皮先啦，好唔好啊？我咁大篇文章我都點寫嚟鬧你啊？我就要開咪鬧你先爽快啊！我話俾你聽，你如果鬧嗰個人係馬來西亞人，只不過得張藍卡，我唔該你快啲捐翻落個窿度。你得個一地身份就大聲吶喊叫人滾，仲要係你阿爺嘅咧精子帶你過嚟嘅，係你冇貢獻嘅，住喺個地屋裏邊拗腳趾唔翻工就叫人滾，係咪先咁講？滾你老味咩？真係唔好一竹竿打一整啦！佢呢句都係咬文嚼字嘅 comment 嚟嘅啫，冇意義嘅。其實我即係呢啲係玻璃心嘅咬文嚼字，即嘅咩？冇意義，同我哋嘅內容冇意義嘅。你繼續講你嘅，留俾時間。嗱，阿 Stephy
就頭先又講就好啱啦。佢話講，喂，香港人你要話翻呢一件事，你哋鬧我嗰陣時，你又唔敢咬文嚼字，你而家同我講咬文嚼字，係啦，點解馬來西亞人要咁樣講嘢咧？即係反而即係應該 say thank you 同我哋嘅喎？點解咧？係因為佢哋根本就俾人誤導咗，因為我哋一出嗰篇文章嘅時候，即係我要解釋翻，因為有啲人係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係嘛 ？OK， 好啦，咁你繼續。其實真係唔需要，因為唔知嗰啲你解釋佢都唔明。咁啊係，係咪先咁講？唔知嗰啲解釋都唔明。我想同你講啊，呢班人咧係搞笑嘅，即係其實你應該咁講 ，Facebook 咧係自己有一班咧守護者，食博守護者、餐飲業守護者，同埋 Facebook 嗰班咁嘅廢人食博嗰班所謂黑粉嘅守護者。你一踩入去 Facebook 呢個界線裏邊，你 YouTuber 咧，佢就即刻圍堵你，你知唔知道？你明我講咩啊？你即係難聽啲講，你一踩入，即係你望過踩入銅鑼灣咁，好似你明唔明？佢而家藉住呢個機會咧，就喺度圍堵你，你知唔知？成班人，你知唔知道？根本同件事冇關嘅，佢根本就有心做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道？我想問下你 welcome 唔 welcome 我哋 MNTO 全部都係講 welcome， 從來都冇牽到西刀魚呢件事裏邊。你無端拉個西刀魚落去就話唔 welcome 我哋，你憑什麼咧？我想問下係咪先咁講？係嘛？我哋錢交足、稅交足、樣樣交足，係嘛？公司交足、樣樣交足，係咪先咁講？係咪先？你而家憑什麼無端端喺度講我哋咧？係咪先咁講？即係我哋即係點講啊？即係外國人過嚟馬來西亞嘅，一定讚。你仲未要講噶？我先應承我俾你講先嘅。你繼續講咯。唔係真係㗎。我會覺得有啲失望咯。咁即係呢一班人，即係睇 Facebook，我覺得出聲嗰班全部都係即係layman啦，完全都係冇了解過篇文章，就直情係又跟咗人哋講啦。咁但係有啲點解你唔出聲咧？即係你有啲我解釋俾你聽呢個，我解釋俾你先。你其實你唔明，因為咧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唔同。Facebook 係有相有樣有學歷嘅公司嘅。佢哋撐你嗰班唔會走出嚟撐你嘅。但係鬧你嗰班咧就係假樣假相假公司。所以點解 Facebook 嘅宣文咧都多 ，YouTube 都多 ，YouTube 就更加啦，冇資料啊嘛，得個 email 啊嘛。但係你 Facebook 嗰班正派咧係唔會出嚟撐你，但係 YouTube 嗰班正派會撐你咧。好似 Jasmine 咁嚟得個咁嘅假相同假樣，佢如果唔係上個鏡，人哋都唔識上樓揾佢搞晦氣啦，係咪先咁講啱啊？但係你上個鏡，你小心啲啦，真係係咪先？真係。我哋講話係太過㗎，但係如果你聽唔入耳，你咪唔好聽咯。咁點解你走入嚟咧？我哋俾人鬧到太過嘅時候，咁啊點咧？我想問下你，即使你哋鬧我太過，就係一小撮人。我哋而家講，我係香港人一粒人去話翻你，你就話我哋講嘢太過分，係咪你太玻璃心咧？係，我俾幾百人喺度鬧緊，係咪先啱啱係咪先啫？我想問下，你知唔知點解？因為 Facebook 嗰班人係唔會當面去開聲撐你嘅，因為點解啊？撐你，我有真名又真樣，又有歷史記錄，又有相片，又有仔女，佢唔會撐你嘅。但係我知道 Facebook 好多人撐我，點解咧？我原本 Facebook 都三千幾個粉絲嘅啫，因為呢件事我而家多到變咗6000幾。哦，係啊，呢一樣嘢係，即係佢多咗粉絲，佢就係想暗地裏咁撐你咯。即係好似你呢啲馬來西亞人咁，嗱攬住個女走入嚟，咁咧就話叫我哋講嘢太過分，斷章取義。我哋俾人好過分，無端端咁樣嗰時，咁你在哪裏咧？你而家捉住我呢一刻就話我好過分。咁即係其實你都係只不過睇嘢好片面嘅一個人咯。我點解要聽你講咧？咁佢根本就唔知道件事發生咩咯。你睇嘢咁片面，我點解要因為你一句説話而聽你講咧？咁即係你都唔會睇成個大局同埋所有事同埋所有嘢。你只不過睇到我嘅語氣呢一刻，你就話我錯。我點解要聽你講咧？係咪先？係咪啊？因為我哋即係頭先阿斯巴已經一開始已經講咗，我哋之前嗰篇文章，喂，我唔係斯巴嚟喎，你亂講喎，係文字嚟嘅，冇語氣嘅，一啲語氣都冇嘅，咁就已經係俾人哋咧鬧到爆炸啦。咁你而家我梗係要開咪幫自己去澄清翻啦。呢個 CY 咧係絕對我哋嘅大力支持者嚟，你知唔知點解咧？點解？因為佢曾經喺尋日留言咧，其實我哋好清楚嘅。佢話好可惜，佢話斯巴斯媽咧已經將我哋個名咧都改咗大馬拎走咗啦。喺個頻道裏邊，佢話佢覺得好可惜咧。呢個 CY 係就係呢個咯。係咁跟住咧，佢仲話咧希望將來掛翻個名上去。咁仲話咧，其實佢知道我哋好中意馬來西亞，同埋知道我哋咁樣俾人誣衊好慘。咁跟住咧。佢就話呢件事咧，其實好唔合理。佢話佢都知道咩事，叫我哋唔好咁勞氣。即係呢個 CY 係睇得清楚咩事。即係其實馬來西亞唔係冇眼睛雪亮嘅人，但係得好少咯。係先咁講，我想講係即係咁講，係咪先？即
即係 CY 係咩事咧？我哋連每一個粉絲嘅操守同埋做緊乜嘢都非常之清楚。你諗下，我哋幾時會誣衊人咧？係咪先咁講？即係我哋連一個 CY 啊嘅粉絲啊，曾經做過乜講過乜留過咩言啊，都可以一字一目咁講翻出嚟啊！我哋會亂咁寫錯嘢？係咪先咁講？我哋對我哋嘅頻道啊，係屙尿隔過渣噶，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咪真係？阿 CY 真係睇得明咯，即係睇。咁我想問下，有咁多唔明嘅 layman，你嘈乜嘢啫？係咯。你唔明都我逐個嚟排隊握手同你解釋啊？咁你唔明，你咪自己翻去研究咯，關我咩事啊？你鬧咩啫？係咪先咁講？啱唔啱？係咪先啫？係。咁第二日你唔明，特登已經上翻晒啲玲瓏片俾你睇啦，喺 Facebook 嗰度嚇，係咪先咁講？係。你仲話嗰啲叫洗白咁樣？係喎，好笑喎，真係。即係佢哋又會直情係嗰啲叫咩啊？講話熊貓係背後直頭紅色一樣喎。811啊，背後直頭有人放火啦。係啊。嗰隻大馬馬太妹同埋唱調。兩條友咪就放火嗰兩個咯，喺 Facebook。使乜會唔會有人放火啫？我連放火邊兩條友都睇到啦。究竟 Facebook 係咩文化？我想問下。成班係幾個稍為出名或者過氣出名嘅食博，就覆蓋咗成個馬來西亞嘅 Facebook 界別。跟住只有佢哋有佢講，冇人講。係咪先咁講？哇！其實我以前我就唔支持阿大衛呢同埋佢嘅打督噶，因為講真啦，我覺得好似咧扮晒嘢揾錢出嚟，稱埋兩個搞美食，跟住咧專喺度幫自己賣廣告。但係喺成件事裏邊，我睇唔到大衛有出過半句聲。我欣賞佢，佢唔會過嚟沾口水、沾火、踩兩腳、無端放火。我欣賞大衛，佢真心唔會做呢啲無聊嘢。而且個大督咧。咩啊？是有人在，他們唔明你講乜啊 ？sorry 啊。咁咧，而且咧嗰個大督咧，早兩日做咗個 YouTube 訪問咧，講嘢好真心。哦，嗰個啊，就係嗰個，佢同大衛一齊嘅啫。哦，係啦，咁樣。喂，我欣賞佢喎。係啦，因為咧，其實咧之前咧，佢喺 Facebook 啊同埋 IG 都係俾人誣衊佢同埋鬧佢嘅。係。又話佢加少少柴油錢，跟住喺度鬼渣咁嘈，又賺唔到幾多啊！依家咧攞翻少少出嚟啊，鬼渣咁嘈鬧政府咁樣。佢就俾人咁鬧嘅。咁咧，但係其實咧，我就冇深究嗰啲內容。總之我睇到佢咁俾人鬧咧，我個心裏面就覺得，唉，呢啲咁嘅人又係嘅，即係賺啊識攞翻出嚟嘈冤巴閉。嗱，我咪好容易俾人煽動咗。係咯，你又係俾人煽動。嗱，我咪好容易俾人煽動咗。但係當我睇翻佢最近做一個訪問喺 YouTube，佢對業界、對中小企、對政府嘅發聲嘅不滿，我覺得佢係一個敢言嘅人，係，而且佢係有腦筋講嘅說話出嚟係字字珠璣嘅人，呢啲人係應該俾佢做議員，國家就有救啦。我話俾你聽，係啦，我兩隻雀仔而家都喺度 agree 你啊。咦喂，佢兩個錫嘴喎，開始係咯。我哋一睇佢唔到，佢哋就搞嘢喎。咁咧，你想國家有救，就係要有呢啲人。係，係咪先咁講？佢好老實講一啲嘢出嚟，跟住佢自己都話講，跟住俾人哋即係哇鬧到上天花板嘅。我之前其實我唔欣賞大衛圖，我唔欣賞呢個大督㗎。係，老實我真係好老實同你講，我覺得佢哋好叫做好做話題同埋即係嘩眾取寵咁樣，我覺得係。但係經過今次呢件事件咧，我覺得我 filter up 咗邊啲係人，邊啲係鬼啊！大衛冇講過一句，冇出一句聲，冇 capture 過 post， 冇做過任何嘢，冇喺度煽風點火做啲無謂嘅嘢，完全冇做過。佢完全冇提及過，冇沾染過，冇嗨邊，乜都冇。佢繼續做翻佢嘅嘢。佢話晒都係飲食界做博主嘅一哥啦，差唔多。佢都唔出聲講呢啲事。係喎，我見到好多人過嚟攬着數喎。你睇下，係啊，嗰個大督都係講翻中小企問題。但係個大督講完之後啊，出完嗰個 YouTube 2日啊。嗰個中小企員會同政府即刻出措施出去幫中小企。係啊，係就係呢2日。哦，所以呢個大督係應該做議員，我話俾你聽。哦，所以你哋揾邊啲人做議員？唔該，你哋眼睛雪亮啲先啦，首先。你哋敢言嗰啲就喺度誣衊佢，就喺度數臭佢。敢言講出社會要害問題嗰啲人，你哋就喺度踐踏佢。係咪先咁講？跟住就圍埋一堆。
就嘻嘻呵呵，就話呢個唔啱，嗰個唔啱。社會搞到今時今日咁，其實你哋有一分責任，你知唔知？我唔係斯巴第一句，首先係 Admin 啊。佢話你可唔可以透氣？你知唔知道？我自己出錢出力，真心走去跑馬來西亞，我真係跑夠咗。我真心講俾大家聽，我跑夠咗。點解咁講咧？我真係跑到攰，好似新年到而家我都未跑到未停過。哇！阿心心跑上風扇就飛咗上去。咁咧，我都跑到攰咗。咁你我差唔多有1個月冇出過門口咩仔。阿師媽出去買餸，我出去最多係行下公園做下運動，冇出去特別拍嘢。其實我覺得我拍夠咗啦。我自己出錢出力，跑山揸車咁遠，租酒店，食嘢拍片，宣傳馬來西亞好多天下荒蕪之地冇人知嘅地方，或者點，或者食肆或者餐廳人同事，得到嘅係咩呢？就一件事就同我反面，冇人會打呢份工㗎。即使等於我同你講話，我做一份工，我做咗20年，日日夜夜幫佢捱更抵夜啊，train up嗰啲新人啊，跟住咧佢啲親戚朋友入嚟，我又教佢做嘢啊，老細蝕錢啊，我又提佢啊，即係平時咧又提佢啊，呢啲二奶三奶啊，你唔好沾嘢上去啊，跟住你公司都冇埋啊咁樣啊，跟住咧佢一賺到錢咧，又幫佢買鋪啊增值啊咁樣，點知突然之間咧有一日煮飯咧，即係佢仲要負責埋煮晏晝俾老闆食，點知突然間煮飯咧嗰條魚有骨，啃親個老細。你同我去人事部攞埋嗰2個月走，即係我想問下邊個會做呢份工？我想問下你邊個會做呢份工？我辭職啦，我唔做啦，我唔再宣傳馬來西亞啦 ，sorry，我辭職。我同啲廣大嘅朋友講，我辭職啦。喂，頭先阿6671佢咪阿 Skill 話講話咩啊？其實我哋都即係用心去推廣馬來西亞㗎嘛。咁但係你知唔知？我諗住享受生活，但我辭職㗎。你咁講啫喎，好多人就話。我使鬼你推廣啊！我使鬼你去拍啊！邊個話你係馬來西亞大使啊？係啊！我而家大把中國人 promote我啊，個個讚到我人情味幾高啊！嚇，中年婦女過嚟退休勝地啊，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係咪先？幾多檳城朋友而家一落地啊！被馬來西亞感動了啊！咁樣使鬼你啊！咁樣係啊係，睇飽佢。即係聽得太多呢啲説話啦，係咯。即係你哋中意聽呢啲浮言誇語嘅，你咪聽飽佢啦！即係咁講係咪先咁講？係咪先？我哋都講夠咗啦，係咪先咁講啱唔啱？係咪先啫？因為我辭職啊！我而家同你哋廣大嘅觀眾辭職，我宣傳唔掂啊！真係，喂大佬你喐啲就同我反台，叫我去人事部攞辭職信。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冇錯啊嘛！咁頭先嗰條魚有骨都唔係嗰個阿姐錯㗎，咁老闆都叫佢辭職㗎。喂，但係條魚有骨可能嗰個阿姐覺得佢食魚係可以幫助到佢身體健康嘅，佢先整魚俾佢食啫係嘛？你啲思維都唔到，唔好爭拗。即係其實意思就係話咩咧？即係個老闆要無理，係唔需要理由嘅。咁啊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咁你唔需要理由嘅時候，你就喐啲就同人反台，解釋都冇用。係咪先咁講？直頭唔使解釋一句就叫你滾出馬來西亞。係咯。咁你仲叫我幫你宣傳嚟把咩？喂，你估我真係唔行出門口，齋喺度玩雀食飯飲咖啡，屋企自己整嗰個生熟蛋？你估我揸住個 MM2H 個證？你估我過唔到日子咩？即係你唔拍片，我睇你點交學費咁樣啊？你都發瘟嘅，所以話俾你聽真係，真係發瘟。你真係，喂，我想話俾你聽，你哋唔好咁囂，調翻轉唔好咁囂張，嗰係你哋啊，真係。係啊。咁你呢排仲出馬來西亞啲片，咁我拍咗嗰啲唔都 delete 咗佢咩？我咪出埋佢咯，點啫？係咪先真係？我又唔使死啊！我真係火滾啊！真係，係咪先真係？好巴閉啊！你估依家？係啊。係咪先？所以我聽到呢啲留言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哇，你好巴閉咩？咁樣咯，即係會有咁樣。我撚著嗰個啦，撚著又唔使錢嘅，係咪先？真係開心啊！真係，係咯。都傻傻地啊！你真係，你估你話馬來西亞好巴閉咩？真係咁講，係咪先真係？嗱，跟住有人話講，哇！你使唔使咁講嘢啊？咁樣，但係你有冇睇到？即係我哋當我哋 Facebook 完全冇語氣嘅情況之下，咁而俾人哋咧，哇 send 咗幾多粗口過嚟，即係我會覺得，哇！你哋夠未咧？佢而家唔知肯唔肯落嚟啊？咁所以佢應你咯，佢應你過嚟啊！而家阿斯巴咧同佢咧，唔係斯巴，我唔係講你啊，走開！咁樣咧同佢講喎，同佢講話，參過嚟，我要錫嘅時候咧，佢會用個鼻咧係俾你個鼻頂鼻嘅喎，咁佢會俾你去撞一撞佢嘅喎。
即係我哋而家差唔多養咗佢大概1個月度咧，佢就已經可以佢而家過嚟，佢過唔過嚟咧？哎呀！搞到頭邊又飛咗嗰度。哎呀！攞啲隻杯落嚟先。哎呀！大家喺熒光幕應該啱啱睇到阿 Cobby 啱啱飛過喎。Cobby 喺嗰個爐上高，見唔見到個爐上高？因為咧啱啱我哋係俾佢放風啊，咁佢哋咧原先好乖咁樣企晒喺度嘅，就係因為你去撩佢。Hello。好乖，我而家玩手，佢都聽我講㗎，你睇。好乖，你喺邊？你睇佢先 hello 先。Hello。你同佢講，你同馬來西亞講對唔住，我就唔講㗎啦。你同馬來西亞講對唔住啦，對唔住，我就唔會講㗎啦。我冇錯。咁樣講。文化唔同，你了解能力都唔同，係啊，我都覺得係啊，到而家佢都。養咗都要幾乖㗎啦。係啊。乖乖。你幫我鬧佢唔該。係咧，你幫我鬧啊！雖然你係馬來西亞出世嘅，你個名都係 Copy 嚟嘅。哇，飛到好叻！飛到大機頂啊，水仔！我哋點解俾佢喺屋企飛咧？因為佢哋未食嘢，佢哋未食嘢咧就係冇得屙屎㗎，所以佢就唔會屙到我周圍都係嘅。即係我想講咧，我依家撚著都唔知幾開心。你俾錢我出去拍啊，我都唔想去啊！我同啲雀喺度傾偈，周圍飛嚟飛去，佢哋又我哋好似白雪公主咁跳上我手度玩。你估而家好人出街拍嘢啊？唔拍咪唔拍咯，好巴閉咩？你估？我而家喺 MTH 過嚟呢度撚雀過生活，點解幾過癮啊？好巴閉咩？先咁講。琛琛過嚟。琛琛啊，你冇跟阿 Copy 飛過去嗰度啊？琛琛過嚟。琛琛過嚟呢度。琛琛過嚟。過嚟先。哦，佢應你一下，係。琛琛識同我講嘢嘅。我帶埋琛琛過嚟先。佢應你一下，咁樣。因為我照顧你繼續講先。好。琛琛你過嚟。點解我哋要開呢個直播？係因為即係見到好多人俾人哋去唆擺啊，或者係誤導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唔出聲嘅時候，即係好似我哋默認咗呢件事，變咗係話講，即係佢哋可能到呢一刻佢哋睇唔明。如果你睇唔明嘅時候，你睇我哋直播一開始嘅時候咧，有講俾大家聽係發生咩事嘅。咁如果到即係你仍然都會覺得哇，你語氣唔好喎，但係語氣唔好，但係當其時我哋 Facebook 嗰啲係文字嚟嘅，文字上嗰係冇語氣嘅。咁如果你都唔明嘅，仍然都要咁樣俾人哋唆擺，咁我都冇辦法啦。咁冇辦法之下，我就唯有即係ignore 你哋，咁跟住我哋咪開直播解釋翻咯。咁即係好多人係會覺得佢哋唔出聲喎，我都話我哋講得啱㗎啦，佢哋而家咪笠晒水咯，即係會有好多人咁嘅心態，所以我點解要開翻直播去講翻我哋係咩方向咯？你知阿琛琛咧見到阿 Copy 講得死都望住 Copy 啊！係啦，佢見到阿 Copy 飛咗嗰度，佢又而家佢唔肯落嚟咯。佢唔肯跟我啊！佢要望住 Copy 啊！係啊。咁你唯有你捉個 Copy 落嚟啦。唔好理佢。我哋而家成日喺度咧，屋企度玩雀都唔知幾過癮。我心諗，我啊平時出去拍片啊，根本我係車馬費食嘢係完全補唔翻。我係自資喺度，即係當玩家宣傳馬來西亞咁啦。調翻轉，依家俾人唾罵到7個一皮，咁我咪當冇識過玲瓏咯，咁咪算數咯。使乜咁傷心啫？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係咪先啫？係咪先啫？係啱唔啱啊？你睇我成屋喺度唱緊歌，幾開心啊！你聽下，係咪先咁講？乖啦，乖啦，乖啦，得啦，明啦，乖啦，乖啦。佢哋全部飛晒上去把吊線度，吊線係佢哋棵樹嚟嘅。啊，乖，乖乖乖乖乖，好好好。佢哋個個都好緊張啊！Copy喺嗰度，驚佢自己喺嗰度。佢停一個吊線就 OK 嘅啦。OK 啦，你會唔會凍啊？開冷氣喂。係咯。咁咧，我想講話，喂。我都唔知幾 enjoy 依家嘅生活啊！淨係喺樓下公園度，或者去 gym centre 或者游水，跟住喺露台度做啞鈴，跟住喺露台度食早餐，係咪先問你嘅？我要睇，因為你開咗啦。冇嘢冇嘢，嗰度唔係佢企喺個殼上面啫。跟住師媽日日煮飯，我日日睇仔翻嚟放學嚇，我部車成個月開咗唔夠2次，都喺甲洞區，係咪先咁講？你哋話我4蚊有錢，
關我鬼事咩？我呢個月都唔知打咗夠唔夠50蚊有錢，我話俾你聽，你咪加飽佢咯。我唔出街唔拍嘢，咩都唔好做，係咪先？淨係揸車去買餸，我話知你加到20蚊啦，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真係，你唔好成日以為你傷害到我哋先得㗎。我有時都喺度諗，即係我都有同司馬講，喂，我哋拍片，我幾乖啊！佢去揾阿 B 啊，係啊，好乖，好乖啊佢，係啊，真係好乖。佢真係飛埋去幫佢啊！佢真係幫佢，因為佢知道我哋點解我哋養啲雀咁乖啊？人哋養到啲市民咁曳嘅。因為 Copy 咧近排即係如果你睇我 video 啦嚇，咁啊知道 Copy 發生咩事，所以咧而家新嗰隻咧就係教佢點樣咧去。唔係啊，佢見到個人喺上面，係啦，逃過嗱，佢教佢點樣可以出翻出嚟啊，係啊。如果唔係佢唔夠膽出，佢仲會叫佢添啊！講佢真係。係咯，所以我哋養仔同埋養雀都係好乖。我哋啲出咗嚟啦！我哋屋企人講得好乖啊，好生性啊，識睇中文噶，知咩事啊？唔係冇智慧嗰啲雀咁高智慧啊！係啊 ，Copy what happened？ 冇嘢，因為 Copy 飛咗上個冷氣機頂啊，驚佢凍親啊！嗰個佢飛咗個冷氣機頂上面啊！係啊，係咁樣。佢第一次飛上冷氣機。佢哋唔中意凍嘅。咁啊即係我想講係。即係我哋係即係我只不過係其實係應該咁講啦，多事憤然咁即係發聲啦，即係為咗馬來西亞嘅。有人就係話講你太直啦，你唔好咁直噶嘛講。其實唔係我係斯巴，係阿斯巴太直。係咁咧就搞咗嗰個事端出嚟，俾人利用咁樣，係咪先咁講？啱啊！其實我好想捉阿侵出嚟咧，講聲 hello。咁咧就跟住俾人利用啦，就搞即係搞咗一大件事出嚟啦。咁即係問題就係，我最睇唔慣就係乜有咁多得閒無事又冇智慧嘅人咩？馬來西亞嚇最少有60萬，我話俾你聽，最少有60萬，係最少有60萬係得閒，因為睇到個貼有60萬人睇咗啊嘛，62啊差唔多62萬。最好笑就係咧呢個貼咧，佢哋鬧完之後咧，佢唔抵得你喎，因為你文字獄係咁喺度反擊啊嘛，佢就洗黑手咧去投訴你咧喺 Facebook 度咧叫你咧移除咗個貼文，要佢咁樣喎。即係講真，我要抵制你好容易啫嘛，我咪重新將個文字再 copy 一次就擺翻上咪得咯。其實你估你咁樣有咩用啫？係咪先咁講？係咪先咁講？我理得有幾多人睇啊？我要嗰句說話，佢就擺翻上去咯。即係咁講係咪啊嘛？我費事再同你鬥爭落去咁解啫嘛。你估你贏咗咩？我都費事同你講啊！你咁肉緊做咩啫？你哋係咪先咁講？發癲啊！我睇下親親點知。冇啦，佢哋而家喺度咪嘴喺度笑，我都話啦，我哋勁噶啦，我哋啲書民可以令到佢個 post 都 delete 啦咁樣咯。但唔係我哋 delete 㗎，唔好以為你得逞咗啊！家教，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你要慢慢你攞啲嘢引下佢先得。過嚟啊！你掛住玩？佢掛住玩啊！而家三隻一齊玩。係啊！而家三隻一齊玩，佢就唔理你啦。如果唔係咧，佢好多時佢一話過嚟，佢就即刻過嚟。呢一個係最乖嘅，因為我哋初時侵就係個角色咧，佢係最大隻，咁變咗咧佢可以做一個緩和嘅和事佬嘅角色咧，就係侵做。唔肯，因為三隻顧住玩。佢唔肯啊！唔好意思啊，阿侵掛住玩啊，死都唔肯過嚟啊，因為佢哋三隻一齊喺上面飛喺風扇上面玩緊。係啊。唔係，點解 delete 咗咧？係因為咧，佢利用咩仇恨言論啊、咩爭拗啊嗰個 point 咧，啲人猛咁喺度 report 嗰個 message，所以咪 delete 咗咯。大家要再睇咧，其實 IG 嗰度有嘅，我 send 俾你睇啦。但係 IG 其實咧，啲係咪喺後生仔女咧都唔 care 呢一樣嘢咧？所以佢哋冇乜反應嘅，後生嗰啲都係 Facebook 咧比較上啲年紀嗰啲咧就會好大動作啊！最好笑就係咧，其實咧，我覺得好小事嘅。係咯，居然可以搞到咧，佢哋好似好大件事啊，唔係我啊。係咯，佢哋好似好大件事咁咧，你咪食飽飯冇屎屙啦，啫嘛。係啊，根本就係食飽飯冇屎屙啦。咁所以佢而家咧仲係沾沾自喜就話：好啊，我都話我哋必勝噶啦，馬來西亞必勝啊咁樣。即係最好笑就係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已經國家咧已經好驚你咧唔夠錢咧入油翻工啊。係，你仲喺度咧。即係排隊食埋啲無聊嘢啊，跟住咧支持埋啲唔應該支持嘅嘢啊，咁跟住咧自己喺度咧沾沾自喜啊，香港啲明星都要過嚟依靠馬來西亞發達啦咁樣咧，即係
喺度做埋啲咁嘅嘢咧，佢可唔可以智慧升級一下咧？其實可唔可以？真正嘅經濟能力升級唔係吸引一個明星過嚟開餐廳啊，可唔可以做下啲 AI 產業啊？可唔可以做下啲科技產業啊？可唔可以發展下啲航空業啊、金融業啊？將啲 Grade A 寫字樓啊，嗰啲地價物業提升啲價錢啊，而唔係開多一間好食嘅乜丸丸麵去。當你養咗之後咧，就知道咧，即係等於好簡單，一個男人娶咗個老婆都會想一個二奶一樣。咁你解釋到呢件事，你就會解釋到噶啦。即係咁解，即係你唔係喺啲產業鏈裏邊發展，同埋去諗，成日就諗埋啲最低層次嘅經濟，點樣喺呢度咧搞嚟搞去跟住咧整啲煙整啲火跟住咧整到卜卜聲，跟住咧搞到咧好似慶後咁咧，跟住咧湧埋去。賺第一浸，賺咗嗰陣錢，話知佢執笠啊！其實我都賺咗噶啦，咁樣樣，即係乖。阿卡比自己翻去啦，卡比自己翻屋企，乖啊，真係。跟住呢個翻去啦。另外一隻，你可唔可以開盤先？呢個未開。我唔講噶，唔講住。係，得唔過嚟，好唔好？心翻屋企，好乖啊。跟住佢翻去啦。翻屋企啦。跟住佢翻去啦。乖啦，我啲雀好乖嘅真係，識得翻屋企。你放晒屋企，你自己走咧，佢自己識自己翻歸位。侵都翻屋企。佢哋全部唔會搞震嘅，我哋養人全部好有規矩。哇！佢哋而家當咗呢度係白雪公主個屋企咁樣，好似真係。哎呀，三隻翻晒嗰度啊，自己好乖喎。三隻翻晒去。自己傾偈嘅喎，佢自己講嘅喎，好乖喎，你哋。哇！真係乖啊，真係。哇！即係我哋就第時咧可以好似咧海洋公園咁咧。開放俾人入嚟長票咧，睇我哋三隻雀咧，即係咁乖真係。哇！自己翻去屋企喎。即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即係成件事咧，大家太賴以為生啦，將個飲食業。飲食業只不過係翻工裏邊 lunch 嗰間餐廳啫嘛。翻工做咩行業先係緊要？唔好將翻工裏邊突然之間呢啲全部唔好意思啊，1885啊。因為呢啲咧影片未出咧，我哋唔想咁快傾呢個話題住，唔好意思，唔係唔想答你啊。係咯。喺呢個話題，未喺呢個 moment 適宜答你，唔好意思。等我哋出咗呢個關於新雀仔影片嘅時候，我哋先答你啊，唔好意思啊。呢句真係要同你講聲唔好意思，唔係唔想答你。係。咁咧就即係你嗰個只不過係翻工裏邊8個鐘頭嘅一餐飯嘅一個坐低食嘢嘅一間嘢嚟啫嘛。大家睇到咁大做咩啫？成日喺度，好似翻工上晝嗰啲嘢又唔緊要，下晝嗰啲又唔緊要，晏晝食飯嗰餐嘢就最緊要。心態上已經國家發展唔到啦，係咪先？即係咁講，啱唔啱啊？真係，即係喂，因為我哋拍咗好多嗰啲買新雀同埋嗰啲安排嘅片，我冇嚟而家講晒出嚟噶嘛？你明唔明？你明白你明白我哋嘅苦衷啊？咁即係你咁樣。你咁樣去成日普遍市民將成個心態同埋生活同埋經濟鏈賴以為生擺咗個飲食業嗰度嚟，我想問下國家經濟點解成日都係好似乾乾地咁嘅咧？點解啊？嗰啲餐廳老闆啲錢都係代代平安，唔會落到政府噶嘛，全部都收現金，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或者收 touch and go，係咪先咁講？啱唔啱？係咪先啫？咁跟住你哋就懷疑國家點解做嚟做去好似好旺，但係點解政府都係冇錢嘅咧？咁樣，咁究竟我想問你哋國家產業鏈係咩咧？你話俾我聽，晶片咪得檳城嗰度，係咪？咁吉隆坡係負責咩噶？汽車維修定係咩噶？新威咁樣，新威咪就係新威個集團咯，係咪先咁講？你知唔知你哋自己啲思想錯，令到個國家錯？你知唔知啫？一日都掛住食。哎呀，你再講呢樣，人哋又話你鬧佢哋噶啦。喂，你有冇諗過真正嘅國家發展係咪就係靠你咁樣食咧？即係，我想問下你啫，刻苦啲，唔好食咁多，做啲對國家有利有益嘅事得唔得咧？係咪先咁講？唔係無端端老遠咁揸架車去排隊食3粒鐘食碗麵。對個國家經濟增長有咩幫助咧？成日又話自己啊，哎呀死啦，我又唔夠，哎呀國家世界城市排名唔係number幾啊，點？
其實咪自己一手做出嚟，係咪先？真係。同埋佢會覺得你外國人冇資格講我哋咯，即係我會覺得評佢哋有論一啲嘢咧，係係個個人都有權講嘅，係咯，冇話邊啲人唔可以講邊啲嘅，就等於你話我叫我滾翻香港都講得啦，有咩叫唔講得啫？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只不過講出嚟有冇理據，有冇關定係淨係交噏？如果我係交噏，我而家就0個人睇啦呢個直播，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咁即係話得你啱咯，都仲有人會睇咯，係咪啊？如果我係講廢話，講出嚟冇 point 嘅，我唔信會有人睇，係咪先咁講？係啊，即係仲有好多人咧喺度，即係聽咗唔信讒言之後，就喺度嗶哩吧啦咁，唉！即係 Facebook 嗰班嘅層次亦都唔會走嚟睇，你放心。係啊，佢哋覺得自己好高清嘅，係啊，即係好高檔嘅。我係唔會睇 YouTube 嘅咁樣樣，我淨係會喺 Facebook 嗰度鬧嘅啫咁樣，係咪先咁講嘅？喂，有啲人係為咗鬧而鬧嘅喎，我覺得。喂，嗱，雄哥你講得出，你做得到啊？佢話買衫都係叫興旺發喎。唔得喎，你有養狗喎。我養3隻叫碰上食先得，真係。碰上食即係，我想同你講出嚟係因為點解啊？因為我係香港人嘅思想，香港人嘅文化，依家擺落嚟，咪即刻有個衝擊咯。喺你哋嘅文化上面，即刻有個衝擊咯。用我嘅生活見到同埋面對嗰幾十年嘅嘢，一套落你嗰套嘢度。我睇到有嘢衝擊咯，話俾你聽。你哋接受唔到啲衝擊，唔緊要，你可以繼續固步自封啊！即係咁講，係咪先咁講？係咪先？真係唔會冇人改變到呢個60年代、70年代嗰種馬來西亞文化繼續停留喺嗰個階段你可以繼續固步自封嘅，係咪先咁講啊？繼續食魚蛋粉，繼續食豬肉粉，繼續食咖喱麵，繼續食安邦洋料。咁國家就會好噶啦，繼續揼架不鏽鋼車仔，跟住大家開個檔口咁樣。你諗下，係好難聽，我知道我講錯啲咩，係咪先？真係個 iPad 反光人哋，係啊，喺呢邊係好難聽噶。你諗下，今年你哋話搞嗰啲咩旅遊業啊，旅遊節啊？係啦，佢搞話係一個我想講係啦，阿叔仔話係俾一個明事理，俾一個明事理嘅一個粉絲嚟嘅，因為佢不嬲同我哋溝通下嘅。咁咧就阿叔話係一個明，即係一個明事理嘅人。咁你搞旅遊節，嗱，我話俾你聽，哈羅文我唔同意一個講法，我唔同意哈羅文係一個講法㗎，就係咩咧？你個牌匾裏邊巧立名目啊，好唔好食係好個人嘅。你話你朋友去過食過幾好食，呢件事已經唔係你自己親身。第一個 point 我講嘢好中肯㗎。雖然我一直都同哈羅文好支持大家嘅，但係我講説話都係一樣咁中肯嘅。我唔會因為同你有文筆交往喺 WhatsApp 就偏私你講嘅嘢，覺得你一定啱。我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如果我咁樣嘅人，你就唔會中意睇我嘅嚇。咁首先你朋友去講過話食過好食，喺2個 layer 㗎啦。麻煩你親自去食過，覺得好食，同埋好唔好食好過人，係咪先？至於你話唔好理會佢正唔正宗，我話俾你聽，理唔理會係你嘅立場。我依家嘅立場就係理會，係咪先咁講？你話佢冇版權，咁你係咪要所有嘅怡寶乜嘢雞絲河粉咩全部攞版權咧？你如果係做得，你就正話叫做玲瓏西都魚丸，去玲瓏運西都魚肉過嚟打魚蛋，冇聲出，跟住攞個叫拎籠之後，跟住同人講嗰啲係淡水嘅，我哋呢啲係鹹水嘅，嗰啲係野生，我啲就係自己養嘅，又點100個 remark，呢樣嘢我做消費者我唔接納。我自己個人嗱，你哋有啲人接納或者排隊你嘅事，我梗係講緊我自己嘅立場。如果你直情打正牌頭係叫做呢一樣嘢，就唔該你就正宗，
同埋喺嗰度攞貨翻嚟，攞嗰個物料做。就算你貴啲食，我都覺得係應該，因為有運費，有成咁遠嚇，又越食越少呢啲魚，我會食，我會支持。但係唔係寫錯個名，跟住就話自己我係嗰隻乜乜乜嘢魚，咁係叫取巧。嗰啲叫取巧。取巧嘅嘢我係唔接受嘅。我亦都唔想鼓吹取巧啊，哈魯文，我唔係針對你，我係講事啫，我對事唔對人。我對事唔對人，我真係一個對事唔對人嘅人。哈魯文，咁你諗下，你咁樣做係咪真係巧立名目咧？好啦，哈魯文，你話晒一個半個馬來西亞人，因為你老婆係馬來西亞人，你要明白有好多人係第一次接觸馬來西亞嘅。咁嗰啲人去會唔會深究呢件事咧？唔會，跟住就話俾人聽，我食過啦，玲瓏西東魚丸咪喺嗰度吉隆坡個乜乜乜啦，阿嘟開嗰間啊嘛，咁樣。嗱，如果佢做起咗個牌頭，玲瓏真正嘅西東魚丸就會俾人消滅咗噶啦。玲瓏呢個地方亦都會消滅咗，就係拜呢件事所賜。其實玲瓏本身都已經眼燈都越嚟越暗噶啦，再加上呢一個咁嘅情況，就會變為熄燈。我想問下，究竟係我肉赤馬來西亞，定係我陷害緊馬來西亞咧？我多餘咗，我只不過係個過客。即使咁講，我去夜總會，做乜為條女屋企嚟嘅生計而擔心咧？我都係同佢開心一日啫，就係咯，係咪？就係咯，我多餘咗。有啲人正所謂唔好沉船，係啊，歡場無真愛，係咪先咁講？我利用完你馬來西亞讀書，同埋玩完雀，我就走人噶啦，關我鬼事咩？做乜咁認真？我話知你玲瓏淪陷啊，咁樣樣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係咪先咁講？我依家就咁嘅心態噶啦，拜託你哋所賜嚇，令我矯正我心態嚇，出嚟玩唔好貪生果盤，係咪先咁講啱唔啱？真係。多謝你哋教醒我，係咪先咁講啱啱啊？真係你有時講嘢咧，你又太過高深啦，即係都未必知道你想講乜。即係多謝你哋點醒我，唔使咁肉赤你哋，唔使咁緊張你哋，唔使咁為你哋諗啊，係咪先？我哋個名中意點用，中意點俾人亂弄，中意點唔正宗，中意擺落口或者佢麵粉定魚蛋，中意食到落去話好食咪得咯咁樣。咁我又想講一句，就算佢真係好食啦，咁使唔使要排3個鐘？咁你咪分散啲人去幫手下食下其他老店先，得閒得冇咁多人先食得唔得咧？你哋咁樣無端聚晒啲人喺嗰度食，咁本身做緊嗰班老店嗰班 uncle auntie 食開西刀魚蛋嗰班人，或者阿有記嗰啲咁嘅人，咁咪好慘！你哋個個食魚蛋嗰去 Q 晒佢度，咁樣食屎啊！佢哋無端端。其實我幫你哋所有同業發緊聲，你哋反而鬧我，你咪鬧飽佢啦！你鬧飽之後，我睇以後仲有邊個幫你哋發聲？你仲要毒話埋我，係咪先咁講？我睇住你點死添，我真係話俾你聽，真係係咪先咁講？唔知我哋講到咁白嘅時候，啲人聽唔聽得明咧？佢使乜聽得明啫？佢聽得明佢都唔會認錯嘅。咁啊，佢聽得明佢都唔會改過嘅。佢聽得明佢都繼續話係你唔啱嘅。佢聽唔聽得明咁啊點啫？係咪先咁講？係咪先？咁係啊。咁先。除咗佢話，喂，你而家態度講嘢好差喎，咁樣咯。我態度差係因為你，係因為你哋態度差係嘛？係話咩？頭先嗰位朋友問我第3隻雀態度咁好，我係好好態度咁答佢㗎。係啊。係你態度唔好，我都唔需要對你態度好，你明唔明啊？我哋即係受即係嗰啲粗口實在太多啦呢一排。喂，同埋我講嘢，你有冇發覺CY？我係唔使諗嘅，我係嗰句就講嗰句，我冇度橋冇度稿，冇特登前設性。你而家特登掟個問題出嚟，我即刻答你。我睇我點寫稿，我係嗰句就講嗰句，我係嗰樣就講嗰樣。你唔中意聽，請隨便，係咪先咁講？我亦都冇逼你過嚟聽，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我而家想為自己發聲啫，係咪先咁講？係咪真係？點解請講？我有時我覺得咧，不過我想講到，喂，有啲人頭先講咗個唔係斯巴嚟，有啲人留言話：哎呀，你冇講咁多啦，我覺得你好煩啊！我心諗，喂，咁你咪唔好入嚟睇咯。係啦，你成日喺度鬧咩啫？我又冇逼你睇個貼。係咯。你睇完之後咁肉緊做咩啫？係咯。你好似肉緊馬來西亞咁樣，又唔見你真係肉緊阿玲瓏，係咪先咁講？好搞笑啊！真係黐黐地嘅，你真係。你究竟肉緊啲乜嘢咧？我想問啦，其實又唔見你肉緊阿坤嗰個西刀魚蛋幾廿年冇人理佢，係咪先？嚇，你肉緊啲咩咧？我想問下你嚇，係咪先？即係咁講。
究竟你喐緊啲咩咧？即係正宗玲瓏嗰個你又唔喐緊，即係做咗幾十年嗰個阿坤你又唔喐緊，你喐緊我個貼嚟到侮辱你？係啊。其實你個人係咪智慧有問題啊？我想問下。係啊，即係佢為咗一啲人煽風點火而去鬧我哋咯。即係我其實唔開呢個直播出嚟省佢咧，其實好心有不甘。其實我已經忍咗成2個禮拜冇省佢㗎啦。有好多人就話：你睇下佢而家唔出聲啦咁樣。即係好似我錯咗咁咧，其實我係咧廢 Q 視睬你咧，即係啲朋友撚緊著咧，即係咩啊？因為撚著令人好開心，你知道冇？撚著係人生，其實咧人哋以為玩女人係最開心咧，其實好蠢。玩女人你又有後，即係又有後著啦，又有手尾跟啦，跟住分分鐘又多個 BB 要養啦，跟住有贍養費啦，身價咧，分分鐘又有嘢都性病啦。其實撚著幾好，你話乜嘢都唔使煩。都唔知幾開心，又乖喎，又乖又聽話，一句侵侵佢就飛過嚟，侵侵有啱啱過唔過嚟，侵侵。佢未到呢個階段，未到呢個階段。咁咧，即係其實撚著係人生嘅至高境界，都幾好玩。我終於知道點解嗰時啲皇帝啊，同埋嗰啲阿伯咧，以前嗰啲咧咁中意揸住個雀籠即係飲茶，因為撚著係人生之中最高嘅境界，即係咁講，即係好好玩啊！話俾你聽真係，好好玩。咁咧，佢咪雀啊？佢係鸚鵡。鸚鵡 sorry， 係啊，呢3隻都係鸚鵡嚟。阿司馬要幫佢發聲，係咁咧。即係其實我想講，其實我都忙到不得了嚇。你中意點咪點咯，係咪先咁講？我啱啱啊，唔怕同你講啊，我仲訂緊隻特別雀翻嚟，係咪先咁講？我而家撚雀撚到極致嚇，我得 Q 行幫你宣傳馬來西亞，我喺馬來西亞玩雀㗎，係咪先？我唔得閒出去食嘢添啊，我淨係食司媽嗰啲嘢，係咪先啊？係咪先咁講？飲下啖茶啦，咁樣。係即係咁講，係咪先？即係我話先，都唔知幾過癮，生活都唔知覺得幾逍遙幾自在，係咪先咁講？係咪先？難道你以為咁樣我過即係唔食你呢粒西刀魚蛋，我過唔到世咁話啦喎？今晚佢哋去踢波，需要晏啲翻，需要晏啲先。不過司媽都其實猛咁踩我隻腳板底，叫我收爹㗎，因為點解咧？佢準備煮飯㗎啦。我要煮飯係啦，咁樣樣。咪先？俾1分鐘時間大家，仲有冇咩嘅同學們？同學們還有什麼問題嗎？有問題請舉手係嘛？舉手係咩啊？我講得啱唔啱啊？人唔識答你㗎呢度，得文字獄嘅啫。文字獄係嘛？我都叫你咧用文字多啲，唔好用語氣。如果唔係人哋話你語氣唔好嘅咧。佢哋要無聊我咩？無聊飽佢啦！我遲啲講雀，如果雀你都有得黑我嘅時候，我睇你仲有乜嘢可以黑我？我除咗將來我除咗講雀、講屋企阿司媽煮飯之外咧，你應該睇唔到我踏出門口嘅影片㗎啦。即係我燒埋我部機上面嗰啲片之後，我就睇下你仲有咩黑我，係咪先？係咪先即係咁講？即係你唔好以為自己真係咁巴閉先得㗎，係咪先咁講？喂，即係唔拍咪唔拍咯。我睇我唔拍，我啲仔係咪冇錢食飯、開飯同埋讀書交學費畢業？即係咁講。我拍先至嘥錢，我覺得。我先唔拍嘅先係唔出去特登即係幫你哋去咁遠拍。係咯。即係特登幫你哋山長水遠拍咁多嘢，搞咁多走浮嗰啲嘢，係咪先咁講啫？你估走浮揸車唔辛苦㗎？係咪先咁講？即係仲有幾多危機咁爆玻璃啊、爆胎嗰啲都未講，係咪先咁講？即係你就以為好似咧，依家咧我所有嘅損失咧歸咎於咎由自取咁樣，好似依家喺度，係咪先即係咁講？我唔會再做啲咁蠢嘅事㗎，仲要做埋出嚟俾人鬧咧咩啊？當自己叻過范冰冰啊嚇！做馬來西亞旅遊大使啊，留翻俾范冰冰做啦，我唔乸做，係咪先咁講？黐乸線嘅真係，咁多人爭住嚟馬來西亞拍片咧，俾佢哋爭飽嘅啦，係咪先咁講？唉，黐線嘅真係，係咪先咁講啊？我真係，即係精神病啊！精神病，精神，成件事都係精神病咯，我俾你真係。即係有好多人咧 send 嗰啲 message 過嚟，覺得我哋舐緊馬來西亞着數啊！得啦，你去做啦，你去做啦咁樣。我都唔想做啊。係啊，由此可見，當地人講翻當地人。係啊，即係基本上咧，簡單啲講咧。即係其實6436啊，即係當你監躉咁添。即係簡單啲講咧，嗰啲叫玻璃心。係。即係其實咧，你講咗咁大段個字咧，3個字你話玻璃心，咁3個字其實都講咗出嚟㗎啦。係咁講，係咪先至咁講？你明我講咩？即係玻璃心呢樣嘢咧，其實咧係最低級、冇見識、唔受得批評、唔受得 comment 嘅一種行為嚟嘅，話俾你聽啦。不過馬來西亞要俾人睇到佢係咁，咪由佢咯。係睇佢啫嘛，唔係睇我，係咪先咁講啊嘛？我係一個乜嘢都會講，乜嘢都會有見識，咩都有見地，咩都有 comment 嘅人。人哋睇到香港人眼光好廣闊，270度啊，睇嘢就360度，係咪先咁講？不過咧，其實講真啦，煽動嗰班人咧，就係睇得到佢哋玻璃心，所以佢哋咁容易煽動到咯。所以你而家成件事睇到咩咧？就係馬來西亞同
2000人 follow 你哋，另一個 account 有好多謝你阿 CY 支持先。即係我哋而家唔係話你哋個個人唔啱啊，即係我想講為自己發聲。我想問下，冇人會為我發聲㗎，咁我係咪要幫自己發聲咧？我想問下大家。咁我唔幫自己發聲，邊個幫我發聲咧？我想問下你，即係正義嗰班就粒水，即係咁跟住就默默地就subscribe 我 Facebook 就支持我，咁咧契弟嗰班咧就嗶哩吧啦，即係咧 YouTube 嗰班咧就唔知 Facebook 嗰班發生咩事，咁我問無端端俾60幾萬人屈我，你啦，我幾無辜你真係，你明我咩啫？你明啊？係60幾萬人喎，即係咁講，600幾千啊，係啊，即係咁講。我知台灣都係咁嘅，不過我費事講啫，即係咁講。即係你唔好逼我講先得㗎。係啊，台灣都係咁嘅。係啊，你知我成日咁樣揸長途車咧，去邊度玩啊？所以話其實好傷身，你知咩？我又傷身啦，又傷腎，又傷腰子啦，傷好多嘢，你知唔知道？即係點解會傷腰子咧？大佬又冇屙尿，咁先咁講。即係一程車成日一次過揸，即係我想講咧，夠啦，唔係發脾氣，我真係覺得2026年我真係夠啦。我諗我依家手頭上啲旅遊片咧，再卡啦埋啲雀仔片咧，應該夠出半年嘅分鐘。咁我再出疏少少。咁咧你俾我咁樣間唔中出下直播，跟住再疏埋啲，即係我好坦白，因為依家入嚟睇我嘅都係粉絲，即係都唔需要轉彎抹角，係咪？我同你哋轉彎抹角，即係唔俾面你哋，係咪先咁講？係。咁係啊，好多噶，我 hit 咗好多啊，811唔使講嘅真係，我個個 number 後邊好似監躉咁啊，4184 Sarah 行前2步，係咁，即係，我想講係，即係你哋個個都係真心粉絲入嚟支持我。阿 Sarah 仲要多謝 Sarah 支持我哋，多謝你。即係話一叫佢行前2步，先得支持我哋。即係阿 Sarah 真心粉絲嚟，我哋知嘅。咁即係我成日都話想送禮物俾你嘅 Sarah。你當你對我放下戒心，好似雀仔咁嘅時候咧，你就俾你嘅地址同電話我就寄禮物俾你，我真心俾你。阿 Sarah，即係雀仔一攞翻嚟都好大戒心㗎，其實用好耐時間佢先至肯上手㗎。你知唔知一隻雀仔上手好難？但係你唔信，你試下出街，你喺樹上面有隻麻雀，你過嚟啊！你睇下你企到幾耐，隻雀仔先會上你手。佢個戒心好高嘅雀仔。係。咁咧，你知佢哋3隻都望住我哋。我知道佢聽我哋直播啊嘛。咁咧跟住，佢係企喺度望住我哋。跟住咧，我哋可以訓練到佢上手咧。其實咧，我哋係用咗，即係我哋即係個戒心係用咗好耐。咁咧。即消滅佢嘅戒心。咁阿 Sarah 你對我哋一樣，你戒心係未除嘅。當你一日消除咗你對我哋嘅戒心，阿 Sarah，你就將你嘅資料俾阿師媽，係咪先？係。真係好似高監頂嘅 number。咁咧跟住咧，係啦，1885，你等阿 Sir 講埋先。咁跟住咧，我就真心想送啲禮物俾你㗎，阿 Sarah。我求下你俾我送俾你啦，即係咁講。咁希望你聽得明白呢件事啦，Sarah。咁咧就其實大家如果冇嘢問咧，我都要放下師媽去煮飯啦。如果唔係咧，兩個仔翻嚟冇飯食，係咁講係咪先啫？係咁樣。雖然我唔係師爸，但今日所講嘅所有嘢都唔代表本頻道嘅，係咪先咁講？純粹係想呢個頻道咧係見到嗰個 Facebook 貼文係為阿師媽而發聲嘅啫，咁樣。咁啊，希望多謝大家支持。個貼文係 OK 嘅，係嗰啲留言唔 OK 嘅咋。Sarah啊，你快啲放低戒心上我隻手啦！當你有一日肯跑上我隻手度，俾資料我送禮物俾你噶啦。咁咧，又抌垃圾落地，你個衰仔啊！佢咧，阿侵就係咁噶，佢要食嘢咧，佢就將嗰啲玩具掟落地下。佢成日將啲嘢抌落地下，吸引我注意力嘅衰仔。係啊，等我捉佢過嚟先。我捉佢過嚟講拜拜先。你而家捉佢過嚟睇下得唔得？因為唔得我咧，因為我戴咗個罩。哦，係啊，佢吻上我手。係喎，佢吻上你手係因為咁啊。係喎。但係佢應該認得你把聲啊！你把聲咁煩。啊！佢肯上手咧，肯上手咧。同佢哋講拜拜，拜拜咁啊！哦，上到去之後先一聲。嗱，你見到啦，阿 Sir 話連侵都唔驚我，你驚我做咩咧？係咪先咁講？你俾資料先嘛，等我送禮物俾你啦 ，Sir 話係咁樣。好啦。今日我為自己發聲，應該唔係發聲，我為師爸發聲已經差唔多完畢啦。你澄清嘅，澄清係咪？澄清，我為師爸發聲已經差唔多完畢啦。希望 Facebook 嘅廣大朋友係會入嚟睇呢條片。係咯。我係唔會特登擺落 Facebook 俾你睇嘅，你唔使旨意，係咁樣，係咪先咁講？係咪先？係咪先咁講？啱啊，係咪先？係啦，係啦。係咁講。入嚟鬧我啦。係啦，入嚟鬧我啦。係。啊，多謝張相。
拜拜。我哋最尾好溫柔咁講聲，拜拜。係咁就啱啦。係啦，咁你就態度正確。拜你老味啊！誒，未收噶，依家收先。個結束喺邊度？點解冇個結束鍵嘅？我結束呢度。唉，收線啦，黐狠線咁樣鬧人，發嘅啲 Facebook 嗰班都冇腦啊！哎呀，仲未收噶，原來。sorry。